其實網絡自由關注組成立了都一段很短的時間，我加入都未夠一個月。我們的成立就是因為近期大家都知道，政府對互聯網的打壓，對於互聯網上的言論自由空間是越來越收窄。我們要在它未曾真的做到一些對我們產生很大傷害的事的時候，大家真的要走出來，去花些時間、花些精神、花些心機，大家要集思廣益，想想怎樣對抗它。今天我們這個 諮詢大會叫民間諮詢大會，因為記得在6月9號選管會就做了一個官方諮詢大會，不過我們非常之不滿意，它是在上班時間星期四的下午，在一笪叫做銅鑼灣社區中心，但就不在銅鑼灣的，就在炮台山的，明顯都不是很想我們有時間去得到的，但好好，因為我們那天都有 幾百人去到反轉這個選管會的諮詢大會，但今天我們真的想去踏實一些，去想一些集思廣益，想一些對策。首先我簡介一下今天的程序。我們的活動主要分兩部分，上半場。上半場主要會針對就是選管會的區議會選舉的修訂條例，要規管互聯網 嘅網上電台同埋電視台製作一啲有關選舉嘅節目啦，咁啊詳細嘅一陣間我哋進入嘅時候再去討論。咁之後咧，我哋下半場咧係會討論關於版權條例嘅修訂，尤其是咧係對於網上歌曲惡搞嗰個嘅問題咧，會同大家討論㗎啦。首先上半場咧，我哋歡迎一啲嘉賓，我叫佢哋咧先就坐先。第一位咧有 新聞主同盟嘅成員范國威先生，其實我哋好多嘉賓咧都係網上電台嘅主持啊，大家唔多唔少都係一個半個甚至更多嘅網上電台節目噶啦。第二位係公共專業聯盟嘅主席黎廣德先生，仲有人權監察嘅總幹事羅旭啟先生。一陣間咧，我哋嘉賓咧會有10分鐘之內嘅發言時間咁。 嘉賓發言完之後咧，台下大家都可以俾意見同埋講出大家嘅睇法嘅。咁喺嘉賓發言之前咧，我哋首先有請網絡自由關注組嘅發言人林子健先生咧，係首先宣讀咧我哋網絡自由關注組嘅宣言同埋去發言先噶。子健，好多謝各位先啊。咁啊，正如阿曼必所講，其實網絡自由關注組成立咗都係2個幾3個星期嘅啫，1個月都未夠咁樣。 網絡自由關注組嘅成立係由於選管會嘅指引及建議裏面有關係規管嗰個公平時間嗰個問題咧，而觸發到我哋一班嘅網台嘅朋友咧，無論係主持一啲網民，甚至我哋網台咁樣咧，係一齊關注，因為呢個咧係進一步咧去用類似呢個網絡23條嘅方法斬件上台，咁所以我哋咧就有一個 心智就係要組織一個組織，咁我特別要介紹咧，其實咧今次網絡自由關注組裏面嘅成員咧，暫時嘅成員咧，其實大家都可以join埋我哋一齊，就係包括有人網啦，有我哋青台啦，有 RTV， 有呢個開台，有呢個網台聯盟，獨立媒體，仲冇漏咗咧，希望應該暫時冇漏啊 ，Radio 係啦，等等咁樣就如果講漏就唔好意思啊。 咁我哋最主要嚟緊喺2個星期咧，我哋曾經去過選管會啦、抗議啦，同埋參與個諮詢會。咁嚟緊咧，我哋都希望咧有更多活動咧，希望大家一齊參與嘅。以及特別係要提到嚟緊剛才講過嘅有關侵權惡搞嘅問題咧，其實係進一步政府係用唔同嘅手段、唔同嘅方法咧，係對香港人，唔係淨係網民啊，香港人咧 去進行各種嘅言論自由嘅收集嘅手段，所以係好值得關注。咁我就唔係好想咧，就夾硬好硬咁樣咧，就讀宣言啦。因為我哋有個其實應該有個記者嘅聲明啦，俾大家咁，大家都可以攞嚟睇喺出邊。所以我咧希望今日咧就大家能夠業務不盡，有乜嘢咧可以大家交流表達。咁最後咧就衷心多謝 我哋今日幾位嘉賓，范國偉先生、黎廣德先生、羅旭啟同埋一陣間嚟緊嘅學聯嘅秘書長陳善瑩小姐㗎，咁佢都會趕緊嚟同大家咧係響當中去發言㗎。好，咁啊交翻俾阿曼先，唔該曬。好，唔該曬子健。咁子健咧亦都係青台嘅代表咧，一陣間亦都有時間咧同我哋分享下佢嘅睇法嘅。
在這裡要再次多謝大家的光臨，也要多謝啲傳媒的朋友，希望大家會廣泛報導今次的事件。其實我們昨天都去了旺角的街頭做簽名運動，希望喚起更多的香港市民，更多的網民是關注今次的事件。其實這些法例的收窄對我們每個香港市民都非常之有關的。再一次多謝大家今天的出席，一會兒請踴躍發言。還有呢，就是有些網友可能未必來到，但是互聯網的世界就是你們可以好像即場看我們一樣，因為很多網台呢今天都有現場直播我們這個網絡自由的民間諮詢大會的。好了，不阻大家時間，首先呢請我們第一位講者，就是新民主同盟的成員，也是網上節目的主持范國威，跟我們講一下他的看法。好啊，好啊，麻煩文編。大家好，咁啊，多謝主辦單位網絡自由關注組咧，就邀請我出席同大家做個少少嘅分享。咁就好似文編頭先講話，你哋即係成立咗好短時間嘅，我作為網上電視台嘅節目主持人，都係好少嘅時間。新民主同盟喺每個禮拜一咧，都喺 RTV 有個叫做有你同行嘅節目，都係2011年先開始嘅啫，係。不過即係過往即係其實早到去2002年啊、2001年，我都已經開始去做啲網上惡搞㗎啦。即係呢方面就經驗就長好多咁樣啊。即係嗰陣時政府有個香港飛龍，咁我將香港兩個字整咗做反董兩個字咁啊，跟住再推出嚟。咁啊，第二日見咗報之後咧，第三日就收到律政司嘅警告信啦。咁啊，跟住迫於無奈咧收起，不過咧就即係好似好多網民咁樣咧，都係即係呢啲我哋覺得創意啊打不死，又或者係即係呢種即係網絡世界嘅自由咧唔應該受到侵亂。咁啊，用咗一兩年嘅時間之後咧，就再推陳出身之後咧，就整咗隻普選火鳳凰，就即係繼續咧係希望透過呢啲即係惡搞嘅手段啊，或者係用翻佢哋嗰種即係設計嘅模式咧，就希望同政府繼續喺。即係用民間智慧咧，係同政府啊搞啲大龍鳳咁樣咧，係去透過諷刺啦、黑色幽默啦、惡搞啦呢啲咁嘅手段咧，係希望咧繼續係去即係唔單止係去保衞我哋即係呢個民間團體一啲嘅網絡上嘅自由，亦都係即係就管治者即係呢個政權一啲施政不滿咧，係去發聲咁樣嘅。咁啊，因為呢個 Web 2.0，因為呢個嘅資訊科技嘅。嘅日趨成熟咧，其實咧就過去呢幾年，我哋參與其中，我哋都即係見得到、見證得到咧。其實即係主流傳媒遠遠已經係落後於形勢，又或者主流傳媒喺香港回歸咗14年，即係過去咗幾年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即係已經唔能夠滿足得到香港人對資訊嘅要求啊，咁樣好多唔單止係年輕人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即係越嚟越少係即係去用時間咧係。即係純粹係透過呢個主流傳媒咧，係獲得呢個嘅社會事件嘅資訊。同一時間，亦都係見到主流傳媒咧，係透過無論政府啦、親建制派啦，或者係親北京嘅一啲嘅大財團啦、政治即係呢政治勢力咧，係影響咧，逐漸咧係收窄咗呢個咁樣嘅言論自由嘅範圍獲得唔到我哋認為係即係一啲中立持平，同埋咧係有即係有。有自己睇法嘅一啲嘅意見出咗嚟，亦都係咁樣咧。呢、這個咁嘅背景之下，造就咗喺網絡世界上面嗰個即係百花齊放嘅局面。咁啊，即使我自己所屬嘅政團係一個新生嘅政團，一個小小嘅政團都有一個小小嘅節目咁樣係咁但係我哋見得到啦，即係專制獨裁嘅政權即係我哋嘅祖國嘅執政黨咧，共產黨咧，佢哋認為佢哋自己好重要的一個工作，當然就係去鉛制人民嘅自由任何形式嘅自由，無論係經濟自由，無論係政治自由、公民權利，或者係我哋嘅言論自由、新聞自由呢一度咁樣嘅管治嘅手法咧，其實咧即係特區政府或者係即係香港嘅建制派咧，係緊跟其後。你會見到喺我哋即係。祖國裏面嗰啲嘅網絡上面嘅監管啊，嗰啲嘅網絡長城啊咁樣咧，其實咧同一套咁樣嘅呢個嘅鉛制嘅方法咧，好明顯咧，我哋睇到特區政府咧係希望咧，即係好似頭先有朋友講過，即係分拆咗咧係唔同嘅方式咧，係去希望咧係去即係多渠道地、立體地、多面向地咧係去即係同我哋民間團體或者係網絡。嘅世界上面嘅朋友咧，係去即係進行一個嘅即係一個嘅持續
嘅一種嘅對抗咁樣嚇，或者希望咧去一步一步咁樣咧去蠶食我哋嘅言論自由喺網上邊咁樣係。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啦，即係有兩點咧好重要咧，網絡世界上面我係認為同即係呢個政府選管會佢講個區議會選舉活動咧建議指引，點解我哋認為唔適用？唔單止係荒謬咧，而喺技術上邊咧就即係大家都明白，張張壽明咧就係有兩點咧係網絡世界係同呢個主流傳媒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冇佔用到呢個嘅公共資源，即係呢個頻譜嚇。因為即係而家嗰啲頻譜如果係佔用咗嘅話咧，咁其實其他嘅傳媒就用唔到嘅話咧，亦都係造就咗咧係幾間嘅電視台或者幾個嘅即係有大集團即係支持嘅一個主流傳媒咧，先至發揮咗非常之即係巨大嘅社會同埋政治影響力。亦都因為咁咧，先至應該係受到政府嘅規管。咁喺網上邊嘅電台或者電視台節目嘅製作咧，其實咧就冇佔用到即係呢啲頻譜呢啲嘅公眾資源。同埋喺製作嗰方面咧，其實咧我哋即係好輕騎式、好短小精幹地咧，就已經可以製作得到一啲節目。不過因為民間智慧回應快啊，同埋對時事一啲嘅關注啊，我哋嗰個嘅參與嘅密度係高嘅話咧，亦都係造就咗咧，即係呢啲嘅政治影響力或者係回應批評政府嘅施政失誤嗰方面咧，係令到建制派咧係好似感受到好大嘅壓力嚇，咁啊，所以咧佢哋伸出呢、這個即係呢個鉛製之手咧，希望去影響我哋嘅自由。第二點咧就係、是、我哋係冇使用到，即係啲網台上面嘅製作咧係冇使用到公帑。即係好似如果呢種佢引入嘅叫公平時間喺我哋製作我哋自己嘅網台節目上邊，喺選舉期間都係要讀出曬每一個嘅或者係公平分配每一個參與選舉嘅政黨政團嘅候選人嘅名次等等，呢叫公平原則去分配節目時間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哋因為唔係係使用到好似即係 BBC 嗰啲嘅叫國營電台咁樣嘅製作嘅模式嘅話咧。同一時間咧，即係不可同日而語，所以我哋唔認為咧係應該即係，亦都係用一個同一個原則、公平原則咧去規管即係網絡世界上邊嘅一啲嘅小本或者係非常之低成本嘅一啲咁樣嘅製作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荒謬嘅。去到呢一刻咧，其實咧無論係學者啦，無論係社會人士啦、參政嘅團體啦，我相信係除咗建制派都仲係認為係應該擁護呢個叫公平原則嘅。呢種咁樣嘅守則嘅啫，其實而家唔單止係唔應該將呢啲嘅公平時間嘅原則、平等機會嘅原則咧，係由呢個嘅主流傳媒嘅規管咧，係延伸到去網上世界上邊，反而應該調翻轉咧，政府應該係要聽翻即係社會人士或者學者嘅意見咧，調翻轉頭咧，甚至乎連我哋而家即係無論係區議會選舉又好，出年嘅立法會選舉又好，其他嘅選舉又好咧，啲甚至乎應該係要修訂。或者係去更改呢個咁樣，即係我哋認為已經係即係接近荒謬嘅一種咁樣嘅規管。咁所以喺未來日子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即係將會係一場又一場嘅硬仗。咁即係我自己所屬嘅團體同埋其他嘅民間團體咧，都即係要把握呢個機會啦。咁就我哋會見到特區政府一步一步或者逐小地咧，係去透過唔同即係嘅方式或者係。比以前更加狡猾又好，又或者係更加具創意又好，你估佢唔到嘅一啲咁樣嘅規管嘅方法，將過往本來係已經係有即係呢個民事規範，將佢刑事化咗呢啲咁樣嘅手法咧，其實我哋要即係打醒十二分精神咧，就去即係一齊咧共同努力，係去希望咧係去即係去抗衡，亦都令到政府咧係去撤回呢啲我哋認為係即係荒謬嘅一啲咁樣嘅即係呢啲咁嘅方法嘅。咁我暫時嘅分享喺呢度，咁啊希望嚟緊嘅時間同大家多啲嘅交流嚇，多謝。多謝曬 Gary。其實咧，反對修例嘅論述啦，或者聲討啦，我哋喺過去呢幾個禮拜喺無論大家嘅網台節目啦，或者係六月九號嗰個選管會嘅公眾諮詢大會咧，我都即係反反覆覆都講咗好多，馮華咧應該都聽咗唔少噶啦。不過咧，就到底最後佢會點做呢？如果佢真係咁做，我哋點算呢？作為一啲政治團體，如果真係呢條條例佢係要實行，如何是好呢？我希望一陣間嘅討論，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啊。范國威之後咧，跟住我哋有請就係公共專業聯盟嘅主席黎廣德先生，佢亦都係網上節目嘅主持啊。唔該，你好。
其實我相信咧，對於網上自由嘅運用咧，在座各位咧都肯定比我叻㗎嚇。雖然我自己做過網上，即係我一路有做網上台嘅主持啦，又做過啲公民黨個CPTV 啦，亦都有做 RTV 咁樣啦嚇。咁我亦都有一個經驗咧，其實都同今次嘅討論有啲關係嘅，就因為我自己都參選過嚇，我做過參選選委，亦都參選過2008年嘅立法會選舉。咁喺啲經驗裏邊咧，就可以反映得到咧，究竟而家政府喺度做緊乜，或者心裏邊咧想做緊乜嗱。如果我睇翻選管會佢嘅職責，其實個職責好簡單嘅啫，即係第一方面佢要保障一個公平嘅選舉啦。第二方面咧，佢從來都唔提嘅，就係佢嘅職責咧，其實係應該鼓勵多啲市民咧可以參與到呢個選舉啊，參與到包括參選，亦都包括即係投票啊等等嚇。咁而家點解佢無啦啦會提出一啲咁嘅改動咧？是不是有人在過去一段時間投訴在網上的活動不公平呢？對於選舉構成一個不公平競爭呢？其實我們看了這麼久似乎都沒有這樣的情況發生的，是就是一路這麼多年以來其實都看不到有什麼投訴，所以為什麼會突然出現一個這樣的鉛制網絡自由的建議出來呢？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到呢，這個大環境呢就是這個所謂建構和諧社會，就是在這樣的大的框架底下，就是現在特區政府很明顯就要向這個和諧的目標去貼近了，所以呢就想出這些這樣的竅出來。在選舉裡面，在我的經驗最令人痛心的就是選管會呢，其實它的目標不單止不是說方便市民去參與，而剛好相反，它的目標就是阻嚇宣傳、阻嚇參與。這個是很奇怪的，即全世界的選舉委員會都沒有理由你阻嚇宣傳、阻嚇參與的，是吧？但是它要做這件事呢，其實呢一路以來有兩道殺手鐧的，在即真實世界如此，在網絡世界呢將來呢如果這個條例過了的話都會如此。咁兩個殺手鐧係咩咧？第一咧就係含糊不清，佢所定嘅條例好多係含糊不清嘅。嗱，我先講一啲最基本嘅啦，譬如咩叫利益，大家仲記唔記得啱啱啊譚香文咪有個案官司啱去勝訴嘅係嘛？咁佢場官司裏面好簡單嘅啫，因為其實佢係搞咗一個講座，咁、那個講座咧係對啲會計師咧。是有幫助的，即如果他們自己走去登記的話，可以會因為會計師他需要有一個所謂continuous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這樣的要求的，這個呢就被視為一個利益，所以呢跟著呢就說他沒有申報啊等等啊，成為一個即指控的理由，當然最後脫了罪啦，但是好像這些利益呢什麼呢是吧？決定了上訴、okay。 那呢究竟是乜嘢係利益呢？從來選管會都冇定得好清楚嘅啊。咁於是呢你就即係步步為營啦啊。即係如果你真係唔想俾人告嘅話呢，你咪最好唔好做囉啊。即係講座你唔好搞咁樣啊，即係最好連單張都唔好派啊，因為派一單張，如果你個單張裏面呢有一個係日曆卡嘅，咁個日曆卡咪算係利益呢，佢攞返可以用成年㗎喎，係咪？咁好似呢啲咁樣嘅含糊不清嘅定義呢，其實我想去過呢個逢華諮詢會嘅朋友都知道啦，即同樣地咧都含糊不清嘅。你問佢咩叫做網台啊等等嘅時候咧，咁佢咧即係做弄一啲似是而非嘅答案出嚟。但係對佢嚟講唔緊要噶，含糊不清嘅對佢有利啊，對你冇利啫嘛。因為咧佢仲有第二個殺手鐧，第二個殺手鐧係咩咧？就是、選擇性執法。含糊不清咧就好方便選擇性執法嘅。因為既然含糊不清咧，所以個決定權咧，換句話講喺佢手上。佢中意執法嘅時候，即係等於呢、這個，如果呢個係譚香文咁咪執法咯。如果呢個譚香文嘅對家，咁可能呢樣嘢唔會發生嘅喎，係咪？我又講個例子啊，即係好似啱補選大家記得阿司馬文咧，咪去咗呢個薄扶林選區嘅，係嘛？咁啊，仲記唔記得個插水事件啊？咁啊，司馬文最後其實我當時都在場啊，即係投票前一日咁啊一齊去喺
路邊揮手嘅時候啦嚇，咁啊有人爭位，咁啊自然突然間有人插咗水，咁插咗水之後咧就攤咗喺度唔喐，咁跟住即刻有人咧就打電話，即係又叫白車又叫警車嚟咁樣，咁本來個警察嚟睇完之後冇嘢嘅，啊咁咧就突然間有人提示一下，喂呢單 case 係同阿葉劉有關嘅喎咁樣，咁好快咧即係嗰個鐘頭咧，咁跟住阿司馬文咧俾人就第一時間咧就拉咗去啊。即係直情咧係拘捕添嚇，咁呢個亦都係好罕見嘅，因為係咪拘捕咧？當然係即係警方有咁樣嘅執法權去拘捕一個人啦，啊，但係是否拘捕咧？其實係喺好多類似嘅情形咧，都唔一定採取拘捕嘅方式㗎。譬如啊，張文剛都曾經試過一個 case 俾人話話非禮嘅嚇，咁結果咧即係嚇。咁佢唔會拘捕噶，咁佢跟住咧，唔係話去調查咯，調查完之後佢冇事冇事咯，係嘛？咁呢好似呢啲選擇性執法咧，嗱，我哋冇辦法去質疑警方，或者我哋唔係咁容易質疑警方有冇去濫用呢個權力啊？咁但係好明顯咧，呢、這個權力咧，佢可以用，可以不用，亦可以因應對象而用啊。咁呢個咧就正正係危險嘅地方，因為如果你放咗喺網絡上邊咧。呢、这個選擇權就更加大添，因為佢根本就冇定義到乜嘢網台、乜嘢邊一種類型嘅節目咧，宣傳先至需要呢個咩公平時間啊等等啊，咁所以如果佢要喺執法上嚟咧，佢可以因對象而異啊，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嘅最大危機，就係佢用咗兩個殺手鐧，含糊不清，跟住咧就選擇性執法，所以。我相信大家咧係對於而家嗰個趨勢咧係需要有好大嘅警惕嘅。嗱，如果主持咧容許我咧講多少少，其實你係第二節應該講嘅嘢嚇，因為可能我下晝要晏啲要去另外一個海爾嘅活動咧，所以我可能要早走一啲。嗱，第二節其實大家需要講個惡搞嗰、那個牽涉到呢、這個IP 啦嚇，呢、這個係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嚟嘅。因為而家呢個版權法收緊咧，大家知道咧就係話將啲惡搞咧就定義為一個會侵權嘅一個範圍咁樣。其實喺外國咧有好多研究顯示咧，越係極權嘅國家或者越係未有民主嘅地方咧，我哋咧就要將嗰條平衡線咩平衡線咧，就係網絡自由同埋保護。呢、这個創作自由啊，呢條平衡線咧，越係褪去保護網絡自由嗰邊啊，呢、这個咧幾乎係國際上社會嘅共識嚟，因為我哋不能夠否認咧，兩種自由咧係會有衝突嘅地方嘅，一個係網絡自由啦，另一個係創作自由啦。咁創作自由好緊要嘅亦都嚇，因為如果我哋完全容許隨意侵權咧，咁等於咧冇人願意創作，咁呢個亦都係非社會之福。咁但係呢條線點畫咧？啊！國際上點解認為咧，越係冇民主嘅地方，呢條線咧越係劃去係令到網絡自由寬鬆。咁其實咧係有好多實證嘅經驗嘅。嗱、啊，過去十幾年嚟咧，其實國際社會咧已經開始有唔少嘅即法律上嘅改革咧，係隨住呢個趨勢去走嘅。講緊乜咧？就係話當我哋考慮有冇侵犯版權嘅時候咧，有好多國家咧就開始加多一樣嘢，加多一嘢咧就所謂叫做係一個 parody defense。咁呢個 parody 咧，中文可能你可以當係惡搞啦。咁實際上，如果用得嚴肅一啲咧，就係一個係滑稽模仿嚇、一個滑稽模仿嘅抗作為一個抗辯理由。咁喺澳洲啊。以至到歐盟啊、巴西啊呢啲國家咧，其實佢已經立咗法噶啦，就係話咧，如果有人話你侵權嘅時候咧，佢多咗一條法律，就係話咧，又有呢個 parody defense 咧，就係話我而家做緊嘅嘢咧，就係、是、作為一個滑稽模仿啊，咁因此咧係可以免於呢、这個刑責啊，咁呢個對於網絡自由咧係好緊要嘅，但係。而家政府嗰個建議裏面咧，我哋似乎睇唔到有一個咁樣嘅睇法，話可以將呢個滑稽模仿，即係話惡搞啦嚇，即係簡單啲講惡搞嘅，咁就係作為一個即係抗辯嘅理由。咁點解呢個係重要呢？因為越嚟多嘅人咧會認識到咧，其實喺網絡世界咧，
我哋如果係冇咗呢一種咁樣嘅嚇，你話惡搞嘅自由咧，實際上咧係會令到甚至你從政治嘅層面嚟講嚇，即係令到民主個參與又有所損失嚇，亦都喺不民主嘅地方咧。重要的原因就是因為沒有一些更加有效的渠道去參與嘛，或者去參與政府的決策嘛，所以你就要通過這些滑稽模仿的方式呢來去作為一個是公民參與的一個途徑的。當然在考慮這些所謂滑稽模仿的時候呢，其實都有幾個因素 要重要的，譬如說是不是一定需要呢這樣啊，即是我知道即之前其實都有啲唔少嘅 case 啊，譬如話好似喺鬧嘅時候咧，有人將呢個咩海盜王嗰個海報咧啊，咁成為一個起鬧嘅象徵。我唔係 Gary 嚟我，咁我唔係好知邊位啊。咁總言之咧，嗰、那個我相信大家好多朋友都睇過嚇嗰、啊那個廣告啊，即係起鬧上咗拆船咁樣嚇，即係特首叫我哋起鬧。咁嗱，好似呢啲咧，其實有三個要素啊，即係通常喺法律上面，一般如果我哋真係要定一個將呢個滑稽模仿咧作為一個抗辯嘅理由咧，有三個因素考慮。一個咧就係話呢一種嘅，即係你做呢、這個做惡搞嘅做法係咪需要咧？咁如果你話咧，可能喺呢個 case 咧嘅理由咧，可能就係話，如果我唔用嗰個海報嘅話咧，唔能夠好形象化咁樣嚇、即時表現到即係起鬧等於想拆船嗰、那個咁嘅動作嘅咁樣嚇，咁呢個可能係一個理由啦。即係第二個即係第二個考慮嘅因素咧，就係會唔會令到佢有商業上嘅損失，即係原作人有商業上嘅損失啊？即係會唔會令到呢個海盜王海盜嗰個電影啊，因為咁樣唔收得咧咁樣嚇？咁、我相信咧，呢、這個 case 都幾難，可能其實幫到佢都未定啊，可能搞完一輪之後，幫到啲多啲人去睇呢套戲啊嚇。咁啊，呢個係第二個因素啦嚇，咁仲有第三個最後一個因素咧，就係關於咧，究竟當你用呢、這個原創嘅時候咧，會唔會所謂有個 attribution requirement， 即係你會唔會咧承認翻佢嗰個創作權啊？咁呢個咧就有少少微妙嘅，你知道咧，其實我哋喺啲其他，譬如你引用一啲原創嚟做一啲研究啊等等嘅時候咧，你有個責任咧承認翻佢創作權啊，呢、這個我喺度 call 翻出嚟嘅咁樣啊。咁但係通常呢啲惡搞嘅嘢咧，你嘅目的咧都係睇人哋知道嗰樣嘢係同即係等於同嗰個海盜王嗰個有關噶嘛。咁其實你唔需要寫啦，大家都明啊。如果你要寫先明嘅啦，咁你梗係惡搞得好渣啦，係咪？咁所以即係呢度有少少微妙嘅地方嚇，即係喺法律上咧，就可能要定清楚嚇，即係除非你係令到人都睇唔明，你惡搞個原創嘅時候咧，你可能就要講翻個原創嗰、那個出處喺邊度咁樣。咁其實呢喺換句話講咧，大家只需要了解到咧，其實國際上咧係完全咧係有一啲合適嘅法律嘅安排咧，係去處理到呢啲所謂惡搞的而不會呢是損害到個原創人的自由的、但是很可惜呢，我們現在呢是未見到即特區政府這個建議呢是包埋在裡面、這個呢我相信呢是我們下一步需要爭取的地方。多謝，多謝黎廣根。其實呢講緊言論自由，我想是一個我們在場所有人都很珍惜的一樣嘢啦。咁網絡自由很重要，就是講緊言論自由。所以有一個講法就是言論自由咧，比你選舉個規管個價值實在大太多了。今天咧，我哋另一位嘉賓咧就係人權監察嘅總幹事羅旭啟先生，咁啊可以同我哋講下我哋嘅言論自由。大家都知道是我哋嘅基本人權啦，係嘛？有請。係。多謝主辦機構俾我哋個機會嚇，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從人權角度點睇呢啲問題。咁其實最近咧，聯合國有一個好重要嘅報告出咗，我諗咧關注網絡自由嘅人一定睇嘅。咁呢個就係聯合國嘅特別報告員啊，佢係做呢個所謂言論同埋意見自由嘅特別報告員。咁佢出份報告就係網絡自由啊。就是 Internet Freedom。 咁呢份報告咧，其實係算係一個人比較有系統地整理咗咧有關嘅國際標準啊，同埋國際上面啲問題。
咁但係佢提供嘅答案就唔係好多嘅啫，啊，佢啲建議都仲係比較粗嘅。咁其實佢嘅理解就係佢逐步帶動一啲嘅討論，啊，咁好明顯啦，即係所有政府都好憎呢啲網絡自由嘅嘢，尤其越極權就越唔想見啊，同埋俾自由你。就不是那麼簡單啊，得你一個啊，因為你攞咗啲自由咧，後咧你喺網絡上面係互動啊，啊同傳統佢已經好驚啦，傳統嗰啲單向嘅啊，咁你已經要管噶啦。哇！而家調轉，你仲可以搲埋嗰啲人組織嘢嘅，咁啊好得人驚。所以咧，即係你可以想象咧，你就即係幾時都會俾人夾住，幾時都權勢咧會揾機會咧去插手。咁正係因為咁樣咧，啊佢個自由嗰個空間咧，我哋即係先要特別去關注。好啦，咁我哋翻轉就睇翻，咁究竟我哋講嘅國際標準係咩咧？咁用咩衡量網上自唔自由咧？有咩國際標準？有冇啲嘢係咁咧？咁其實嗰啲標準一早定咗落嚟嘅，就係我哋講啊嘅所謂表達自由 （freedom of expression） 啊。咁喺世界人權宣言第十九條同埋公民和權利公民權利和政治權利國際公約都係第十九條啊嘅表達自由就係啦。咁好得意啊！你而家即係睇翻呢啲公約啊，冇一條講新聞自由嘅喎，啊，原來表達自由包埋嘅，啊，冇一條講資訊自由嘅，呢條就係特別講咗資訊自由嘅啫，啊，佢係好闊嘅。咁第十九條嗰個行文係點嘅咧？佢就話即係第一卷咧就講思想自由先，啊，人人咧都有個思想嘅自由，係不受干預。嗱，呢個絕對自由嚟嘅喎，啊，冇人因為思想可以俾人懲罰嘅，呢個係絕對自由，好少權利係絕對嘅，啊。連呢個生命權都唔係絕對嘅嚇，你一犯嚴重嘅罪行嚇，又有清楚嘅程序啊，又俾公正嘅法庭啊去審理完之後，真係可以判你死刑嘅。OK， 除咗某啲情況之下，我哋未必執行住啊，或者唔應該執行。咁但係可以講咧，就係連生命權咧都唔係絕對，但係咧思想自由係絕對。但係你有個諗法，你表達出嚟咧，嗰個又唔係絕對自由。OK， 嗰個係一個相對自由。大家記得葉劉當年講啊，呢個係表達自由相對自由，因此可以限制。啊，跟住第三句就話，咁我嗰啲限制就可以做啦。呢個就陰毒喺呢度啦。咁一個相對嘅自由就可以限制，唔代表乜都可以做嘅。OK， 咁點樣係咧？咁呢個條文咧好得意，佢講法咧就係話每個人咧都有權利去尋求、接受。同埋傳送一啲意見同埋資料，嗱好重要啊！即係唔純粹係資料嘅，係包括埋意見好啦，而且咧係跨越國界嘅就唔受國界阻礙，亦都唔會限於形式嘅。你可以用文字啊、藝術啦、這個口頭或者任何你選擇嘅形式喎。咁所以嗰個方式係好闊嘅。咁當然互聯網就係其中一種形式啦，係嘛？咁或者甚至將來可能會更加複雜嘅技術變化嘅組合都會係。總之你就係呢啲資訊意見嘅傳遞咧，就受呢條去保護啦。咁當然佢有啲限制嘅，就係話如果你限制嘅時候，第一咧就要依法規定。所以依法規定咧就係一定要有條法律嗱，個形式係有法律，但唔係淨係有個法律喺度就得噶啦。大家聽好多惡法嘅問題係嘛？呢啲法咧要啲文字清楚啱先嚟講得講嘅問題。如果我哋立啲法係專登含混嘅咧，咁嗰啲法其實好大鑊嘅，幾時可以執行啊？係咪？或者嗰啲係好過分冇制衡嘅，咁或者係執法嘅時候冇啲指引嘅，冇人可以預期會發生咩事嘅，你對嗰樣嘢係冇辦法理解嘅，你唔知幾時會犯法嘅，咁你咪好大鑊咯，係嘛？咁啲人邊個會知咧？就是、有權嗰個知啊嘛，咁啊大鑊噶啦 ，OK？ 咁所以我哋要求啲法律係好清晰嘅，所以是依法規定，跟住咧就係、是、佢只能為某啲目的嘅啫。呢目的係咩咧？其他人權利啦，其他人嗰、那個所謂名譽啊，咁或者係國家安全啊，公共秩序啊，公共秩序咧，好可惜呢句詞咧就複雜少嘅。如果睇原文，叫 orderly public， 係一個法文嚟嘅，就係、是、良好公共政策就多過普通我哋講嘅公共秩序嘅。咁但係呢一度係乜咧？就好幸運㗎啦 ，OK， 咁就係有啲爭拗喺呢度。好啦，但係點都好咧，呢一堆嘢咧，係一定要基於呢一類嘅限制，但係唔係落咗呢類就得㗎喎，仲係一個民主社會所必須。啱先講到
喂，有啲好極權嘅國家啊，我哋要求其要尊重嗰個權利喎，更加要保護佢喎，咁啊，關心呢、這個互聯網嗰、那個啊自由喎，咁咁嗰個國家可唔可以話我係極權國家？因此咧，你又唔好要求我啊用呢個標準咁，咁唔得嘅。啊，國際標準就係話，唔理你係乜嘢，你都係要受呢、這個公約嘅規定，都係喺民主社會上必須嘅限制。所以民主社會冇必須啊，包括你喺提到揾唔到咧，其中一個好強烈嘅理由就係證明嗰樣根本冇咁嘅需要啊，或者第二地方可以做得更加寬鬆啊，譬如美國網絡上面。你選舉做乜得啊？只要報錢嘅啫嘛，任何形式都唔受限制噶，係嘛？咁呢個就係嗰個空間喺度。咁點解我哋香港要管咧？咁係一個問題嚟嚇。跟住就係、是，就算你限制都好咧，都合乎比例。個問題嘅嚴重性去到邊，你就可能即係嚴重啲，你就可以緊啲啊。到最後咧就係、是、最大限度咁樣去維護翻個權利。咁如果你發覺嗰個限制咧使到你啊嗰、那個權利差唔多。啊！受到好大嘅限制，規限實際上等於冇咗，或者你基本上面行使唔到個權利啊，或者一個好枝節嘅嘢，你要搞到你大件事，你全部都做唔到嘢嘅，或者要好大代價先做到嘢，咁呢啲就唔會合乎比例啊。咁所以要有幾樣嘢啦，第一係依法規定，第二就係嗰扎公約確認嗰個目標，為嗰個目標真係要去做，而且民主社會都會認為嗰啲目標啊，即係落呢啲範圍咧目標啊。是真的要達到的，然後到最後呢就是要合乎比例要合理的、啊、这些呢一層層，我們看回其實、啊、現在我們香港的、那個啊、建議管制是不是合理呢，其實剛才講者都講過、啊、通常都是兩個基礎而已，一個就是資源稀有，那些是公共資源、啊、大氣電波、啊、頻譜、啊所有的呢啲所謂啊，對呢個電視啊、啊收音機嘅管制咧，啊，全部都係基於一個頻譜有限呢個原則。咁因此咧，我分配個頻譜俾你咧，你唔係就係個頻譜嘅擁有者，你係個頻譜嘅信託人。我哋公眾咧對你仲有一啲要求，你唔能夠用嗰個頻譜咧係啊公器私用。所以咧，你要佢符合某啲啊嘅責任，包括咧就係話選舉嘅時候要點啊嚇，確保公平嘅機會啊，或者時間啊，或者比較平等嘅啲做法啦、啊、咁，或者甚至你有啲其他嘅限制，嗰啲限制都係基於咧就係嗰個大眾嘅啊稀有嘅資源交咗俾你，但係你只係信託者，你唔可以任意咁應用，我對你一啲要求係合理。另一個就係公帑。係嘛？好似香電台咁，為佢嚇廣播權受你管啦，係嗰啲管，但係佢個網頁應該受管咧，咁可能都要管嘅，啊，因為佢用公帑嘅，啊，咁你驚咧政權咧揦住嗰啲嘢咧，啊或者啊即係某啲人利用嗰啲公帑咧，啊純粹服某啲人嘅利益，咁可能呢個理由，咁呢兩個理由之外咧，其實就冇乜嘅啦，啊，咁所以成個管理嗰個系統咧。基本上是基於呢兩個假設，就算同埋你睇翻而家個世界上面有啲變化啦，譬如美國啊，佢哋嗰個聯邦通訊局有譬如啲紅湖案啊 ，Red Fox 啊嗰、那個 case 之後，佢都好清楚睇到，其實多咗好多競爭嘅嘢，佢甚至連主流呢啲咁嘅網上嘅管制咧，或呢、這個呢、這個無線頻譜嘅嘢使用咧，佢都覺得要放寬嘅。咁其實佢哋嗰個體系咧都係不斷放寬緊嘅。連電台都放寬緊嘅，咁但係我哋香港咧就翻相反啦，管完電台又要管翻啲嚇，香港電台驚佢唔使去捏下佢添咁啊，即係你睇到咧個情況就係話啊，國際上面係傾向係放寬，聯合國嗰份報告點講咧就係話，我哋要最少嘅管制，保留最大嘅自由。咁而家我哋睇到政府嗰個建議咧，其實係好有問題。佢其中一個好重要就係將互聯網呢一種嗰個性質咧係即係完全理解錯誤啊！呢、這個已經唔係第一唔係啱先嗰兩個稀有電同埋呢個啊，淨係啊用公家資源嗰樣嘢啊，仲有一個就係、是、你嗰、那個係一個可能係小眾嘅嘢嚟嘅，係
好個人嗰個圈嗱，過往我哋普通法體制好中意嘅一樣嘢就係盡量唔管個人嗰個範圍嘅，啊，所以喺民事或者刑事好咧，個人嘅生活空間咧，你好多撈教嘢可以自己做，我中意啊，你吹啊咁。政府咧唔應該插隻手去嗰啲生活裏面，但互聯網好得意，而家你已經搞唔到私同公，因為點解咧？可能某個學生仔我中意有興趣，我閂埋門，閂埋間房門。自己去玩咁，對佢嚟講好私嘅嘢，但係上到網上面可能就係好公眾嘅嘢。咁佢用係一種傳統嘅觀念去睇，啊，認為嗰個大眾傳媒，其實嗰個唔係咁簡單嘅大眾傳媒嚟嘅。呢個傳媒呢個媒體咧已經係有咗佢自己嘅另外一特色嘅，啊，咁唔能夠用好啊，即係大眾傳媒嗰個方度去限制去管嘅。咁包括咗有時候，甚至如果你睇下佢要做到佢嗰啲嘢，你會好大鑊。你要得閒咧就要 check 有幾多候選人。揾曬佢啲地址電話，要通知佢哋先溝到嗰個台網台。你試下嗱，你做一個節目，用幾多個鐘頭準備啊？你冇一個禮拜，你唔使知搞得到一個咁嘅論壇啊！如果選舉論壇，所以你想象係做唔到啊。OK， 同埋嗰個係即係如果你要管嘅時候，有啲機構譬如話無線，佢中意喺網台上面嘅廣播啊，佢要有啲自我守則，佢話啊我自愿受管。嗱呢個另一件事。啊，咁佢為咗佢收視啊，或者其他嘢，佢認為嗰樣嘢可以吸引公眾係嗰時。但係個人咧，我覺得係唔需要管。所以就算你合乎比例咁講咧，就係你中意自己話，我會受呢個規則去管制，咁我咪管咯。咁嘅時候仲合理一啲，仲有一定係合乎比例嘅嗰樣嘢可以講得到。但如果唔係，根本就唔即冇咁必要啊，到所有人都要管曬。咁都最後我其實都想評呢個選舉事務委員會。其實選委會嗰、那個呢幾年嗰個表現，我覺得即係佢要管嘅嘢唔管，但係好多其他嘢佢中意管。嗱，點樣唔管咧？譬如話佢站調查，大家嘈咗好耐㗎，啊，佢有咩做啫？啊，而家最多係掛多幾個牌啊咁嗰類嘢，啊，但係明知道嗰樣嘢咧，啊，係某啲啊政黨利用佢嚟做其他嘢㗎。他沒有努力去做好任何這種功夫，相反這些網絡的東西呢，啊，明明是沒有基礎去做管制的，去做管制剛才說的那些東西我們都看不到的，是吧？選舉會如果自己想會有什麼法律條件基礎，有那些選舉條例，然後設這個委員會，這個委員會的責任呢就做好良好的選舉。但是良好選舉是不是代表你就可以定立很多規矩，是不需要法例自己喜歡說怎樣呢？當然那個不是去到一種刑法，啊，你犯了譴責你啫，拉我啊，你吹我啊，咁即係你真係串起上嚟，我就係話，我就係唔理你啊，都得嘅喎，因為事實上你太離譜啦啊，而且呢種抗命咧，我相信得好多人共鳴嘅喎。嗱，公民抗命，如果得唔到人共鳴咧，就你做起上嚟就好慘嘅。但係呢一類咧，可能有個理由嘅喎，係嘛？有好多公眾嘅支持都未定嘅喎。咁所以呢個其實我諗佢要做咧都好難做得到啊，而且咧佢真係嗱，第一個唔係依法規定，第二。完全是過曬火位，啊！你看不到佢點解要所有人都受管咯？你話某啲符合某種條件嘅受管，咁我哋仲研究下嗰啲咩條件啦，係咪啊？總之你上網搞啲咁嘅嘢，你差唔多都都容易會中招。咁呢個係非常之唔妥當啦。咁另外即係我睇到佢似乎冇咗個獨立能力。嗱，我唔夠膽話佢唔獨立，我覺得佢冇獨立能力，因為點解咧？佢依靠嘅就係佢所謂總選舉主任嗰、那個，咪就係選舉事務處嗰個阿頭咯。啊，咁呢一度其實佢又喺公民體系裏面，政府政務處啊，嗰啲區議會劃界啊，咩劃界啊，全部政府做。所以你見到好多投訴啊，點解次次劃完都係啊？講翻要諗諗，我今次仲會唔會當選咧？我咁，佢要搞你好易搞你咁嘅。選委會根本蒙查查，甚至我哋見到啊一啲好大好有爭議性嘅嘢嚇，都仲係不斷咁發生。或者譬如上次嘅補選，我哋睇唔到佢有好大嘅努力咧，去確保政府咧真係獨立咁去做嘢，同埋拎出足夠嘅資源。所以我係好擔憂咧嚇，呢一班啊選委會嘅人，至少佢哋冇能力確保自己獨立。所以呢一次我自己都有個擔憂，就係究竟背後發生咩事？邊啲人俾橋佢啊？
照我所知咧，選舉事務處裏面咧都好多人有怨言，就係、是、每一次選舉要佢做一啲攬攬夾夾嘅嘢，佢哋唔好想做。咁當然啦，即係好多嘢我哋唔能夠細緻去講啦。咁呢一次我哋希望大家咧，大家都要努力去做好個功夫，因為互聯網嚇嘅干擾咧就好似性騷擾一樣，第一次佢伸手埋嚟，你要識 no。咁希望咧啊，大家能夠截得到佢。但係我哋都講俾大家聽，一個刻意侵權嘅政府，佢有好多方法達到佢目的嘅。啊，呢度只係其中一樣嘢。遲啲嗱，你諗下咁多少少啊？佢仲係對付你，大家諗下嘛。啊，誹謗啊，啊好多嘢跟住纏住你嘅。OK， 咁啊，好消息係對人權監察嚟講咧，我哋一定會充分就業。多謝曬羅旭啟。其實我哋嗰日開始記者會，啲記者都不停咁去質問佢，去到話6月9日，我哋已經竭盡所能同佢死過啦。我諗選管會啲同事都好辛苦啊，嗰日咧要 manage 我哋嗰個大會。咁不過大家要知道，選管會今次呢個修訂嘅諮詢期咧，會係6月22日就截止噶啦。咁今日19日，即係仲有3日。所以如果仲未寫意見書去選管會嗰度咧，就記住快啲寫咯。即雖然當日我哋係幾百人都係反對嘅意見啦，但你難保佢有佢嘅嗰啲即係網上五毛好幾多毛啦，嗰啲兵團咧，佢哋會有幾千份意見書即係湧入去選管會喎。到時就我哋嗰個數就俾佢比下去噶啦嚇。咁啊，大家主持可唔可以俾個意見？係，好，黃咪。Okay. 我俾個意見好唔好啊？即係如果以我的經驗咧，其實嚟緊嗰幾日都好重要噶，大家可以做多一樣嘢噶。特別因為大家喺網絡上面都係一個活躍者啦，嚇好活躍啦嚇。以我的經驗咧，大家係需要咧聯絡一啲國際友人咧去幫忙嘅嚇。我講緊10年前嘅經驗啊，10年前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個朗園事件咧？即係當時咧係政府想將這個九鐵咧喺呢個落馬洲支線咧鏟過朗園嘅。咁當時啲環保團體咧，其實就喺個諮詢嘅最後階段咧，就聯絡咗好多啲國際嘅組織啊，譬如咩國際鳥盟啊等等嗰啲組織啊，國際嗰啲關心雀鳥啲人士咧，係一齊咧去俾意見俾呢個環保署。最後環保署長咧點解會否決咗當時九鐵嗰個朗園支線建議咧？同呢個國際嘅支援咧好大關係嘅。所以我覺得咧喺呢個事件上邊咧，特別係因為網絡自由咧，其實係一個世界性嘅關心嘅議題嚟嘅，唔係淨係香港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可以嘅話，一人揾到10個國際友人，無論亦都有好多國際嘅組織有啲 Global Internet Freedom 嗰啲咁嘅組織咧，好多呢啲咁嘅組織咧，等佢哋一齊嚟。是俾個信息咧，係俾政府嘅話咧，我相信嗰個作用咧會好大嘅，係完全咧有可能嘅，有咁嘅條件咧，係將呢一樣嘢咧變成一個國際嘅事件嘅嚇。多謝。跟住落嚟咧，我哋有請社區發展動力培育高級項目主任毛坤泰同我哋分享一下。係，各位好啊。咁就雖然自己都喺 RTV 做一個節目啦，咁但係即係今日從一個比較政策嘅角度啦，去諗一諗究竟選管會今次去咁樣去就呢個嘅選舉條例啦，咁就做出呢一個規管網台嘅修改咧，就俾一啲意見。咁啊，如果即係一個普通嚟講，一個立法啊，或者即係從一個政策研究的過程來講，那你應該是首先是看了有什麼問題出現先的。那今次政府的問題，就是他怎樣釐定或者釐清的問題的時候呢，就很搞笑的。他說有人是不滿意網台請 A 不請 B， 請 C 不請 D， 即他是覺得這個是一個問題，而不會去想想啊，為什麼究竟我不去，為什麼不去開個新的網台去做呢，又或者其他的方法。他覺得這樣呢是會霸佔了，或者是造成一個選舉裡面宣傳不公平的現象。但是他們也都沒有去深入地去看過究竟回網的運
運作。咁我相信之前咧啲嘉賓都講過曬㗎啦。咁啊，即係大家可以開個網台㗎嘛，係咪先？咁你唔中意就打過另外一個啦。咁我明顯睇到嘅嘢就係咧，佢哋咁樣 set 咗嗰個 objective 就係要規，即係要規管一啲可能係比較 prominent 少少嘅網台，即係大家可以 name 到名嗰堆網台，令到佢有一個公平時間呢一個咁嘅概念出現。咁究竟咁如果係咁樣嘅時間咧，就當然大家知道啦，咁啊好大鑊啦。咁即係所以我喺即係呢個 forum 上邊嗰個公聽會上邊，我都問過馮官，你究竟你數唔數到幾多個網台？咁我同佢對到啦。咁我希望即係對到嘅時間，即係6月22號咁佢答到嘅，咁我冇計啦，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佢答唔到嘅時候，咁即係證明咗一樣嘢啦。佢哋喺立法嘅過程之中，或者係咁樣去收據一個指引嘅過程之中，係完全係後邊嗰班人幫佢哋做嘢嗰班嘅即係政策制定啊、寫嘢嗰堆人咧，係冇去好深入咁樣去考究過究竟互聯網是什麼一回事。好搞笑嘅一樣嘢就係、是大家如果有出席嗰日嘅即係個公聽會啦，都發覺其實佢有都好後生面孔嘅 A.O. 同 E.O. 嘅喎，有冇發覺啊？第一排啊，即第一排大把，好喺度寫嘢啦，係咪先？咁啊，好多嘅喎，即呢班咁嘅人，其實理論上應該都係即都會玩社交媒體㗎，係咪先？即都會即可能係聽下網台啊，做下其他嘢。我心諗點解啊，馮官即下邊班人完全聽嘢，即呢班完全係完全識嘅喎，咁點解會窒礙咗嘅咧？呢一樣嘢啊，仲好搞笑。其實有一個即有一個場面令我覺得十分之即我都不知道怎麼說，就是其實、我們整班人在這裡、就是、說指出這個修改不是的時候呢，其實樓下有些 A 哥和 E 哥是在笑的，就是在笑著房官的。 我都不知道為什麼、究竟是、覺得整件事有荒謬滑稽，還是其實政府在一個、自己一個部門裡面去說修改的指引過程裡面呢，連他自己內部做的諮詢或者內部去搜查資料裏面都有什麼不足。我自己會比較會講起，就是現在流行網絡上面有一個技術的問題大家需要探討，也都很容易可能墮入一個相對來說的陷阱。快必之前呢就 在 forum 或者其他場都提過，其實這個即海外嗰、那個咁嘅即係海外 server 呢個咁嘅事，即係節目，如果擺到海外 server， 咁究竟個司法管轄權係咪又可以攞翻出嚟去告咧，或者違反指引之後又違陷你咧？咁呢個第一份會冇答啦。第二樣嘢咧，其實咧大家可能係比較唔知，因為呢幾排咧其實咧 RTV 個 server 咧係都有啲 streaming 咧係由大陸嗰方面咧扯過去嘅，係啦。咁咧，依家其實咧有多由俄羅斯啦，又或者係中國啦，又或者唔知邊度嘅網站咧，係有一個即係用咗自動技術咧，係將一啲網台嘅節目咧自動拷貝一份咧，去過去唔同地方嘅伺服器嘅，而嗰啲地方咧就會當為係成為嗰個網站嘅節目嘅內容啦，因為 copy 咗一份，而唔係話擺條 link 又或者 embed 咗嗰個 window 出嚟，係啦。咁咧，嗱呢啲咁嘅技術，好啦，人哋即係搶我哋、偷我哋嘅，即係冇問過我哋攞 copyright 又好，又或者即係就算係我哋 creative commons 嘅，咁但係佢都冇問過我哋，又或者冇註明翻究竟係個出處喺邊度。好啦，咁如果嗰啲咁嘅內容係即係被咁樣去拷貝咗過去俄羅斯又或者中國嘅網站嘅時間。咁之後，哦，又有人喺香港睇啦，睇到喎，咁，哦，唔公平喎，咁樣，咁究竟罰邊個咧？究竟又要遺憾邊個咧？係咪遺憾一個俄羅斯嘅 server 咧？即係即係網絡嘅科技咧比較日新月異啦，咁大家都明白噶啦。咁但係即係喺立法嘅過程裏，即係喺修改指引過程裏邊咧，睇到呢個咁粗，即係呢啲咁細節嘅技術點。佢有冇一個補充嘅一個回篇又好，或者技術解説咁樣可以解釋到呢堆嘢？咁真係想問啊，究竟係咪即係郭輝走咗之後，就成個政府裏邊咧就冇任何防守盾咧？話翻俾呢個選管會聽咧，究竟應該點樣管？即係點樣做嘢咧？咁樣可能郭輝就係咁樣走嘅，唔知。咁啊，咁
咁所以即係嗱呢啲咁嘅技術文件又冇啦，背景資料文件又冇啦，即係唔似立法會咁樣。咁所以其實成件事係好怪嘅。同埋政亦都想講咧，最後即係想講咧，就是、政府做諮詢嗰個咁嘅即係班門弄斧啦。咁尋日大家都好多人都去過立法會啦，係咪？咁啊百幾個團體，咁啊政即係嗰個當然啦，係一個即係政制及內地事務局的一個政策範圍，他講修改，即是用替補取代普選機制。但大家很明顯看到，如果政府做一個政策或者活動只因諮詢的時間，首先第一，他的諮詢其實可以很隨便的、OK? 一個月又得，十八日又得，三個月又得，得了除了這件事之外，他如果有些即當然有成規的事情，受住這個受住限制，所以很多時候都要做一些叫 public engagement 的東西，公眾參與，就最少三上三落，即是做三輪的公眾參與活動。那為什麼在這些這樣的修改指引裡面只是要幾個月、啊、一個月、啊、甚至灣區那些十八日呢？即很明顯看到，即首先第一立法操作，第二諮詢的過程是很隨意，是不是很尊重民意，有沒有主動接觸過公眾，三點鐘的 forum 沒有。我們網絡自由關注組說過很多次，要搞多一場，即最少啦，是不是搞多一場在 weekend 的時間，大家可以去到啊，這樣有沒有，即看得出即其實這個 政府的誠意去到哪裡。還有一件事都提大家、即馮官呢就在個咁嘅 forum 裏邊咧，就話自己咧冇任何嘅政治壓力。咁擺明都唔信噶啦。咁你知啦，即係馮官其實由邊個委任噶啦，係咪先？係佢講較少咁，但係即係佢喺邊個委任咧？即係你諗下啦，佢最後都係由即係最高嗰個委任佢嘅啫。咁所以佢委任佢得，咁其實都可以罷免佢嘅。咁當然政府喺依家咁嘅跛腳鴨時間，一定係有呢、這、一個即係、就是、風險上咁樣去做。但係即係想大家明白清楚翻，其實係一個即係政，即係一個建制裏邊啦。咁其實即係呢啲咁嘅委任咧，都即係、就是、被委任嘅人都係受住一定程度嘅掣肘。咁所以可能咁樣先推出呢啲咁嘅嘢出嘅。咁我講嘅分享就係咁多，唔該曬。多謝曬 Michael。咁我聽聞話。咁個委任咧，我唔知係咪真啊，就話叫嗰班大法官交個人出嚟咁樣嘅，就執生死囚，執一個出嚟做頂咗佢啦，呢啲都係豬頭骨嚟㗎啦咁樣。咁啦，一陣間咧，我哋仲有一個講者咧，之後就到台下發言，咁希望大家咧可以踴躍發言，諗多啲意見又好，或者同我哋啲講者交流又得，或者諗啲行動出嚟咧，大家即係一家人咁啊，自己有武林大會討論一下，我哋下一步點做都得嘅。咁啊，最後。台上的嘉賓有青台的台長林子健先生。咁我代表網上班觀眾朋友，我哋唔係青台咁樣嚇。OK， 咁啊，我想同大家講咧，就大家其實我相信呢度嘅朋友，大家都係對互聯網或者係對選管會嗰個法例咧裏邊個背後嗰個法律嗰個邏輯咧係混亂，我相信大家好清楚。咁我反而喺呢個環節咧。是想講翻近期成個社會的形勢同埋呢個互聯網嗰個關係究竟發生啲乜嘢嘢？即係第一樣嘢咧，2011、2012咧，係對無論係對大陸政府即係中國共產黨，對香港嚟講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轉折期間。香港會換特首，共產黨會即係或者呢個中共嘅政權係換領導人。嗱喺呢個時候咧，佢過往咧都係喺呢一啲嘅時期裏邊咧，大家睇翻歷史咧。是很敏感，是越縮越窄，或者呢是在民間的打壓是越來越厲害，這個是大家看到的，由艾美美談到任志賢可以到香港現在等等的事是越來越嚴重的。他所做的手法呢跟03年呢是很不同，03年、23條呢他們就霸王硬上弓，現在他用很多的手法呢其實很陰濕地不覺陰陰濕濕地呢就擺上了落去我哋嘅身上啦。嗱，選管會如果我哋唔係話有啲人即係醒目，啊大家睇到嗰個問題嘅，或者係記者醒目睇到個問題嘅，煲唔大講唔出嚟咧，唔知犯咗事係咩事。又或者我哋講侵權個問題咧，亦都係咁嘅噃。
侵權嘅問題就係，如果我哋唔撩起件事去講咧，即係我哋第時，即係我除咗彭國威，我都有即係一齊搞惡搞嗰啲咁嘅嘢嘅時候咧，我隨時俾人拉、俾人鎖咧，係唔知咩事，或者俾人告咧，係發生咩事？嗱，我而家想講嘅咧，香港嘅大形勢咧係全面倒退。嗱，個全面嘅倒退嘅情況咧係會落後於澳門嘅。嗱，我舉幾個例子就得㗎啦。嗱，我相信咧，澳門嘅選管會咧就唔會有個管呢個網絡媒體呢啲嘅字眼或者呢啲嘅嘢出現。澳門係唔會有替補機制，澳門係應該唔會有個侵權咧，係同網絡呢啲惡搞係有關係嘅。咁係咪代表香港即係個人權，即係或者我哋係差過佢咧？當然係差過佢啦。而家從法例上，只不過因為我哋香港人啊，呢個個國際都會呢種嘅嘢咧，俾我哋咧即係更大嘅空間去發展，所以令到一個中共呢啲咁嘅極權政府咧，係更加嘅恐懼。尤其是在過去呢段日子，你發革命咧，其實所謂革命革乜鬼命啫？最主要係從網絡上嗰種用網絡嘅媒體或者網絡我哋嘅交流裏邊咧，係鼓動到人民同埋群眾，包括係喺廣州近期嘅事，除咗即係佢哋四川人對廣州一啲嘅武警公安嗰啲不滿之外咧，其中一樣嘢其實佢哋嘅通訊其中一樣嘢就係、是、都係互聯網。即係雖然青頭細細地，但我哋都好多人翻牆啦。其實我哋大陸嘅聽眾仲多過香港聽眾，即係香港聽眾人網基本上九成係。咁我哋咧有啲大陸嘅聽眾啊。咁你睇到嗰個互聯網咧，對一個極權啊，嗰個政府咧係幾咁嘅大嘅威脅同埋虛脅啊。咁所以佢而家喺香港呢個咁 communication 咁發達呢、這個。即係咁發達嘅社會裏邊咧，佢一定係要落波打咧，係進一步控制。嗱，你好簡單，再講一遍，點解要講一遍咧？就係、是、香港係準備落後於澳門同埋效法新加坡啦。嗱，新加坡點樣搞佢獨裁嘅玩意咧？就最中意就用法律啦，即係套上咁道德嘅光環咧，佢不斷去告你啦。嗱，你點個候選人咧？因為佢係跨名咗個版，唔知點樣咧又即係唔係？佢其實都唔準跨版嘅，喺個宣傳嘅過程裏邊咧。佢就可以控告你啦，又或者咧，佢各種話你遲報名又唔俾你報名啦，即係用各種嘅法律嘅手段啦去做。咁互聯網點解係更恐怖，亦都好欺負咧？以下講點解會好欺負？嗱，依個就係其中一樣就係市民對互聯網個理解其實係不足，佢覺得我哋講緊嘅言論自由咧，同佢哋講緊言論自由唔同嘅。所以我哋如果你搞呢個網絡自由關注咗或者大家咧搞呢個運動咧。一定要拎一翻咧，係言論自由同網絡嘅自由咧，其實一樣嘅，其實冇分別。我只不過我中意喺茶樓飲茶講，同埋我對住個麥個網所個網台裏邊講，其實基本上冇分別嘅嚇。咁呢個 concept 一定要即係搞得好清楚。第二樣嘢，如果我用啲好保守、懶係宗教又派嘅語言咧，網絡係一個最唔道德嘅地方嚟嘅，又粗口啦，又鹹嘢啦，又乜又乜咁樣，係嘛？又可以鬧政府啦，係嘛？又可以鬧呢、這個。呢、这個政府撲街啊，共產黨下台啊，一黨專政結束啊咁嗰啲，咩都可以講啊。佢咧好道德化嘅香港裏邊咧，好容易就食咗呢個位咧俾政府啊。嗱，所以佢講公平時段、侵權呢啲字眼，或者過往網絡廿三條講咩色情啊、保障兒童啊等等。嗱，你睇下佢全部用曬就獨裁政府咧，就最中意用咩道德噶啦，係嘛？話艾薇薇做咩犯經濟罪啊嗰啲。係咪一間以前啊？程翔又話佢有包二奶咁嗰啲咧，嚇最中意講呢啲咁嘅嘢。其實就係攞翻互聯網裏邊其中一個呢個咁嘅位咧，去打互聯網。所以大家又要小心我覺得係要提醒大家就知道佢嘅手段究竟係用緊啲乜嘢，佢嘅意識形態係講緊啲乜嘢。所以我覺得嚟緊要做嘅咧，就係、是、讓我哋嘅傳媒同埋市民。的警覺性咧係要提高，所以我都懇請阿范國威啊，即係民陣嗰度啊，即係除咗講地產霸權之外咧，應該要講反倒台嘅呢鑊嘢，其實都幾大鑊嘅。其實而係佢慢慢陰乾你嗰、那個下，即係落墨嗰度咧係唔覺噶嘛。而今日其實嗱，即係我都好，我唔知啊，可能宣傳不足或者點，即係啲遺憾咧就係嗰個傳媒未必係好全面報導或者係好肯講呢件事，講嚟講去都係。
即係熟口熟面嘅一班朋友。點解呢？就係、是、大家覺得嗰件事同佢冇乜直接嘅關係，公平時段好啊，係咪啊？每個候選人應該公平時段，佢理解唔到個邏輯。又或者而家政黨咧，啊咩黨都好啦嚇，冇人好突出嘅頭出嚟講緊呢件事啊，即係變咗個傳媒嘅報導能夠 cover 嘅時候咧，大家市民嗰個討論咧，亦都係會少咗。最後我想講一講咧。就係、是、我哋應該點樣去做佢呢個問題。嗱，我細佬我覺得咧，就覺得係大家依家要提諗。咁但係同一時候咧，我覺得係反倒退依三個字咧，我覺得係要講出嚟嘅，因為而家要好明顯講係討事實上倒退緊，唔係一個口號。第二就係阿羅，好似阿羅或者阿黎廣德都講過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係從國際層面去講，即係低能啲。我知即係聯合國唔係咁做嘢都好啦。我哋可能一人一信，香港市民一人一信，去聯合國投訴呢個特區政府同埋呢個中央人民政府。哇！我覺得係一個國際嘅討論點嚟嘅。如果市民我冇理由投訴佢俾呢個胡錦濤啊，大佬我冇定投訴點啊？唔通我真係揸住 banner 喺天橋遊會啊？咁點咧？我覺得就其中一樣嘢就係勾結外國勢力。真係你因為呢個國際都市，你唔勾結外國勢力講呢啲嘅説話出嚟俾佢聽。這個政府是不知羞恥的。中國政府最怕什麼人啊？不是譚作人啊，是外國人啊。這個就是中國共產黨的特色社會主義的統治，就專欺負中國人，就最怕就是外國人，是吧？即我覺得這個問題就是大家可以考慮一下怎樣去告訴我們市民聽怎樣去倒退，還有有什麼法子去抗拒呢種嘅倒退，係啦，我就唔講咁多啦。但係都係一個最後嘅呼籲，就係六月廿二號嚟緊星期三，我希望大家咧能夠抽時間咧係去選管會去表達意見，因為我哋約希望係約灣仔隊長六月廿二號下晝嘅兩點鐘，星期三嚟嘅，喺灣仔地鐵站咧，我哋集合遊行去遞交簽名俾選管會去講我哋嘅聲音，同埋呼籲大家，如果未簽名嘅都可以稍後咧係簽名，或者叫你朋友喺網上簽名嘅。多謝你，交翻俾文傑。多謝曬子健。咁子健頭先講話傳媒唔係好熱烈去報導呢件事啦。咁我覺得喺六月九號嗰一場嘅鳳凰諮詢會咧，咁傳媒就好熱烈去報導啦。子健就唔知關唔關事啦，都唔係嘅。不是因為主要因素來的，但6月9日之後，我想作為傳媒的角度，可能他就等到完結6月22日的諮詢完結，跟住看看馮華再出來說什麼，那才會有第二個小高潮或者大高潮。那如果我們要製造這個就是要傳媒關注，我覺得6月22日都是非常重要的。即如果我們一人拎著一封我們自己的意見書拎上去，有幾百拎上去，一定會有傳媒關注的。有時候我們互聯網很方便，就是 send 一個 email 就可以，但是 send 一個 email 那個力量呢，是真的不夠你親手血書地寫封信呢，是拎上去放在他面前的嘛。所以門口那條 banner 我想也要都拎給他了，就是選舉假公平網絡真版，就是簽了名字拎上去給他。好了，接下來就到大家發言的時間，希望大家可以踴躍發言，可以講一下真的大家有什麼行動啊，或者覺得點應付？如果真係佢霸王硬去立例嘅時候，可以點做呢？或者點樣可以引起更多人嘅關注，或者更多傳媒關注？大家有咩橋咧都可以暢所欲言嘅。啊，就係、是、關於正話嗰度咧，就是、香港啲法官咧，就係、是、可唔可以罷免嗰度咧？就我覺得可能不可以罷免的，因為點解咧？美國的法官咧係終身係冇話退休嗰樣嘢添嘅，咁喺呢樣嘢咧，咁或者其他啲人發表意見先啦。即係我諗你意思唔係罷免嗰個法官，係唔俾佢做選管會嗰個最高負責人嘅咩？因為佢做得唔好，我哋民間係咪可以將呢個聲音話俾佢聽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即係近排呢個政府所作所為咧，即係真係可以講咧，係衝住我哋一啲冇權冇勢嘅平民百姓去做嘅咯。即係好似補選咁樣，補選嗰單嘢其實補選嗰單嘢都應該值得一講嘅。老實講，即係補選啊，
呢個網絡23條啊，零零零零嗰啲嘢，同埋依家香港嘅人權嗰個狀況係不停咁樣退步緊，即係唔係話網絡裏邊嘅事情，係網絡外邊咧都有好多事。即係我睇近呢幾日喺報紙，哇！真係，我覺得香港個社會就係越嚟越似北韓嘅啫，即係就快又同北韓冇乜分別噶啦，係啦。咁你覺得應該點做啊？你我覺得其實大家都要企出嚟咯，企出嚟，同埋真係唔可以向個政府妥協，唔可以向當權者妥協。我哋唔可以擺個，我哋即係唔可以話聽曬，唔可以太相信個政府。我哋香港人相信得呢個政府太多啦，我哋相信得太多，我哋即係我啲公民自由啊，俾曬佢哋，即係。乜都俾曬佢哋，信曬佢哋，結果我哋嗰啲公民自由咪一慢慢咁樣俾人蠶食咗咯。多謝。其實嗰日第一次馮華攞嗰本藍書出嚟嘅時候咧，有人就覺得啊，呢、這個會唔會係一個偽議題嚟嘅咧？好，大家有咩啊？藍色衫呢位。好。咁我覺得就要聚集啲社會有知名度嘅人啦，即係可以再等佢哋去幫我哋再講多啲呢啲網絡自由嘅問題啦。咁另外即係我覺得睇下有冇啲人咧肯出下錢揾翻律師，即係認真研究下啲問題。嗰、那個法律咧，即係佢公布咗之後咧，咁啊睇下有邊可以打到嘢，就揾啲有錢嘅人就出下錢，犯咗條法佢，特登同佢打場官司。但係有冇法律熟悉嘅人？呢、這個選管條例咧，其實唔係一個法例嚟嘅，佢講咗就係㗎啦，係嘛？行政指令嚟嘅啫嘛。係咯，係咯。類似就是做啲公民抗命嘅動作咯，就係、是、特登犯佢條法例。即係網台，我諗就敢犯啦，即係候選人敢唔敢呢個就係另一個課題啦。後面咁我就唔係即係我冇留意到嗰個惡搞嗰個定義係點樣啦。咁我最關心其實就唔係選舉，係之後比較切身嘅嘢嘅。咁例如我自己就好中意唐人志同埋漫畫嗰啲嘢，咁你知道嗰度係最多再創作同埋惡搞。例如有好多男人係中意扮到美少女戰士咁嘅樣，咁樣好啦。若果我係明光社，我想入你，我入你遊蕩罪入唔到，我可以而家我可以多條例，我話你係惡搞，侵犯咗原作者嘅利益。咁到底邊個係執法？邊個決定呢個係惡搞？咁而家我係即係我好想清楚，我好擔憂嘅。咁另一樣嘢都係，例如話有啲好惡趣味嘅電影，例如我當有套叫《劍華大業》咁樣，我睇完好嘔心，我覺得好嘔心。我寫咗一篇影評就話佢呢套戲又睇到我又腳痛又頭暈作嘔。咁到底我咁樣呢篇嘢，佢亦都可以話損害咗佢嘅利益，然後話我係惡搞。咁我而家就係想知道。呢、这個咁嘅網絡23條，佢去到即係佢個魔爪咧，係會玩到幾多人，同埋係佢影響嗰個範圍同埋個時間會係點樣？呢、这個我係好關心嘅。其實我諗最受影響嗰班人咧，即係亦都大家所講嘅電車男啦，係即係今日應該係塞滿電車男，唔知點解佢哋冇出嚟啊？呢樣我覺得係好遺憾嘅。咁亦都我懷疑，都係大家掛住可能掛住睇 TV 同埋睇卡片嘅嘢，知道即係唔知道今日有咁大鑊係燒後欄嘅嘢出現咗。咁我諗即係呢個要佢哋關注其實係好重要嘅。我大致講咗咁多，你想回應？好，俾阿子健回應兩句先。其實呢個惡搞咧，我哋依家下半部都會更加詳細同大家去傾多少少嘅。阿子健，我用一分鐘回應你啦，好簡單。就第一樣嘢就其實咧，你每日選舉會嗰單唔關你事，嗰單同嗰個侵權嘅一樣，即係法律嘅嘢咧就是、連貫性 connect 埋一齊咧，就成個惡法就出嚟嘅。就所以點解斬件上23條咧？就咁解。係你首先所講嘅嗰個侵權問題咧，我有限嘅我自己都嘗試理解呢條即係惡法咧，我自己我教你咧。你即係我簡單嚟講，佢逆服啦，或者係扮美少女戰士咧，美少女戰士咧未必係一個侵權嘅行為。佢唔係講佢惡搞嗱，譬如以前有撲街，始終有你啦。或者我哋做過2012 Be Ready 啦，或者范學威嗰只咩鳳凰啦，火鳳凰啦咁嗰類嘢咧就可以咧係話你係侵權啦。即係呢個要我揀得好清楚。又或者你將你嘅喜歡嘅卡通片高達戰士。變成一個對話咁樣就呢個
打董建華、打曾蔭權嘅咁等人之類咧，佢又可以話你侵權嘅。其實佢嗰度就好某程度係針對一啲政治惡搞嘅，我理解。當然佢唔會咁講啦。咁所以咧，那個燃燒嗰個香港社會嘅言論自由咧，係會進一步加劇。所以我覺得係請即係呢位朋友，如果你認識嗰啲朋友，更加話俾佢聽，無論係漫畫嘅或者係點樣咧，都可以即係做多啲嘢嚇。哦。但是呢我就係、是、我憂慮的就不單止是政治嗰方面，因為日後可能就你講高達咁樣啦，我是高達嗰個出版商，我就係睇唔過眼你再創作我嘅 account 片，咁我就話你侵權惡搞。即係我若果係出版商或者發行人，我睇唔過眼邊一個民間嘅意見，我就可以借呢一條條例嚟到搞嗰啲人啊嘛。咁你係個體户，你同我上官司，你一定唔夠我肯噶。即係嗰個，我而家就係擔心一樣嘢，唔單止係政治嘅層面啊嘛，直情係你個人嘅發表你嘅口味嘅意見啊，都有可能會俾出版商或者係發行人去干預。明白，但我冇法回應，因為唔係我立場。好，多謝三個位女士先。大家好，我是李慧儀，人民力量的。咁咧就想講翻啦。咁其實咧，即係特區政府咧，想即管制我哋嘅表達自由咧，喺回歸之後咧，其實就已經開始噶啦。咁咧第一次嘅即係佢企圖嘅規管咧，咁就喺2000年嘅時候咧。咁嗰時佢就出咗一份叫做保護青少年免受唔知乜嘢荼毒咁樣嘅諮詢文件啦嚇。咁咧就呢份文件咧，咁其實咧當其時就因為個網絡未曾咁盛行啊，咁咧就集中咧就喺印刷媒體嗰度。咁咧其中咧即係最荒謬嘅一啲地方咧，例如咧佢就話哦，如果你想即係我哋唔告你咧，而你又覺得你嘅出品係有啲問題嘅，咁你就不如咧就自己咧喺啲報紙啊或者民間團體出品嘅刊物嗰度咧間一條斜嘅紅線啊，咁咧就如果唔係咧有人投訴你咧，咁我哋就禮噶啦，咁你個民間團體咧就要殺檔啊，同埋個即係負責嗰個主席就要坐監啊咁樣。咁喺嗰陣時咧，咁就即係有婦女界、文化界啦，同埋同志界咧就出嚟反對。咁可能喺嗰陣時咧，就因為即係佢想吹23條啊嚇，咁但係咧佢見到依個第一步咧，原來即係用色情管制呢樣嘢咧，有啲家長會走出嚟，尤其是即係宗教右派嗰班人士動員出嚟嘅家長啦。咁但係咧就始終大家團結起嚟咧，都可以即係令到佢咧係即係實踐唔到出嚟。咁第二次咧，咁其實咧就好近我哋嘅，就係2008年嘅時候，咁就喺陳冠希事件之後啦嚇，咁咧佢就第二度再推出啦，咁咧就要管制即係呢個表達自由，咁咧亦都同樣嘅板斧，就係用色情嚇，咁咧就用陳冠希嘅事件為鑑啦嚇，咁咧就而嗰、那個除了在印刷方面其實即係都在個媒體上，亦都去到網絡方面。咁喺呢兩次咧，即係其實總結嗰個經驗出嚟咧，都係會覺得政府咧係好狡猾嘅啦，即係用一啲色情啊，頭先講者講到就係不道德嘅事情啊，就令到咧大部分嘅香港人咧一聽落去嘅時候，啱啊，保護青少年係啱㗎，陳冠希啲相唔好流傳係啱㗎。就是用這些道德的議題，但是呢其實今次呢它是更加的狡猾，就是因為呢它是將這個網絡自由的管制呢是放在選舉那裡，那就更加大部分的香港人呢就會覺得這些是政治的事，這些是候選人的事，就好像剛才說候選人夠不夠膽去犯法呢，夠不夠膽去 ICAC 呢。在上次即係官方的諮詢會咧，我都同阿馮華法官講過嘅，就係即係你一路去講話你法官自己同埋依個選管會咧，都係即係非政治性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候選人咧，由即係開始選舉同埋選舉前嘅一刻咧，咁其實咧都係面對好政治性嘅問題嘅。咁如果加埋依個網絡嘅規管咧，咁即係我相信咧，就好多好多候選人咧喺選舉之後咧，就要去廉政公署。
咁咧，所以咧，你話日後嘅建議會係咩咧？即係如果政府係真係即係唔會去撤回，係真係會擺落今次嗰個嘅選舉裏邊咧，其實我諗我哋咧好多有選舉經驗嘅人咧，就要校定一啲心秀咧，去 ICAC 咧係應該做啲乜嘢嚇，就唔好驚。咁咧，而第二即係當然我哋可能都要做好多 Q&A 去即係令市民咧係比較容易咁去了解，就唔好以為即係呢啲嘢咧係政治化嘅，咁跟住佢就好冷漠咁唔去理啦嚇。咁而第二個 point 咧，咁其實我都想即係再問啊，其實我想問啊雷廣德嘅，咁但係佢行開咗，咁問阿羅都其實一樣，咁咧就係有冇辦法其實真係將嗰個嘅聯署啦嗰個聲音真係變成一個國際化嘅聲音咧？即係做一個譬如係一個 international petition online 咁樣啊？咁點解我會咁樣咁去提咁重視咧？即係大家都記得就係學生暴事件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哋中大咧一班嘅師生咧，就係發起咗咧，就做一個國際學術嘅聯署嘅。喺當其時咧，我哋喺幾日之內咧，係簽咗超過100个咧世界知名嘅學者嘅名翻嚟。咁跟住咧，校方就褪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喺嗰陣時咧，就係學術界對學術界啊嘛。咁即係再今次簽嘅時候，即係究竟我哋喺國際上應該去揾啲乜嘢人咧，係乜嘢組織嘅人咧，去對住我哋呢個特區政府咧？咁我就即係覺得我哋係可以去諗一諗噶啦。我諗第一樣嗰、那個國際嗰個層次嗰度點做嘢咧，就好多嘢可以做嘅。咁啱先你講嘅一啲。即係相關嘅一啲，譬如關注翻表達自由嘅機構譬如 Article 19喺倫敦做總部嘅或者係網絡上面都有啲有一紮咁嘅組織嘅即係 Internet Freedoms 啊，咩 Principles 啊，成紮咁嘅團體，其實你上網抄咧好易抄嘅。咁嗰紮其實你揾佢當然可能即係會有啲好啲嘅方法，可能譬如你透過記協啊，佢哋個網絡去做咧，就會好一啲。咁其實記協啊，或者應該仲有嗰啲無國界記者啊嗰啲咁嘅網絡咧，你如果先搞掂嗰橛再去咧，就即係應該就有啲機會。咁同埋我即覺得嗰度你要時間嘅，同埋翻嚟嗰個即係就算 deadline 過咗，我都覺得唔係一個大問題，因為點解佢考唔考慮呢啲咁嘅重要嘅嘢啫嘛。咁其實聯合國嗰度既然嗰、那個聯合國 Special Rapporteur 已經係有個報告出咗咁其實就大家就可以去跟進。其實我前日讀一段嘢俾你聽，佢個報告第27段咧一句，我就抽最後嗰句。Further, unlike the broadcasting sector.For which registration or licensing has been necessary to allow states to distribute limited frequencies. Such requirements cannot be justified in the case of the internet, as it can accommodate an unlimited number of points of entry and an essentially unlimited number of users. 即係你睇到其實根本佢講緊嘅已經係你講緊嘢嘅。咁我哋而家將呢啲嘢咧就再講翻俾佢聽。香港就有個問題出咗啦咁樣，因為佢呢份報告只係希望係第一步，佢會跟住再落去。咁其實就將唔同國家地區裏面嘅侵權嘅狀況咧，佢同佢講翻，然後叫佢具體做咗建議出嚟啊嘛。咁所以其實佢正係啱啱佢呢個時候最關注嘅嘢，咁大家 fit 入去就最啱。我覺得嗰度係最容易做同埋最快做嘅。咁當然可能同佢傾一傾就係、是。喂，點樣可以唔會 jam 咗你？砌冧咗 UN 嗰個 urgent action 咁嗰個 email system 咁，其實就可能未必係好事啦嚇。咁我哋可以做得有效率一啲，同埋最重要你同佢做嘅時候咧，有人做得好好嘅，即係因為佢哋係要講理由嘅，講到好多細緻嘅背景啊嗰啲咁嘅嘢。咁我哋做好一份咁嘅嘢，由大家就簽。咁我諗網絡自由咧同人監察咧係可以一齊做呢啲功夫。咁然後咧就去做呢、这個UN 個遊說，咁同埋其實啲 contact point 我哋都會比較熟嘅，譬如話佢哋嘅 China desk 啊嗰啲咁嘅嘢，咁就即係可以去跟咯。咁呢度另外我諗嗰啲 petition 嗰啲大家都好慣噶，開嗰啲就亦都可以不妨去做。但係我諗互聯網嗰度其實係即係揾人去做一啲功夫就係、是。
search 翻有一扎邊啲組織啊，咁然後咧就嘗試去聯絡佢哋啊，咁就可能會有多啲嘅即係反應啦。因為唔係話你即係掟個 email 人哋就即刻反應嘅，咁可能我哋都係要做多啲聯絡。個聯絡唔係純粹係 email， 可能順便打電話咁，唔知有冇啲分定可以做咧。但係其實就值得要去諗啦啊。咁我諗我哋可以同譬如記協啊，或者其他啲團機構先做一個基本嘅嘢，咁然後咧就將嗰份嘢咧就喺唔同嘅範疇度使用。咁第二點，我啱先嗰位朋友其實提嘅係好啱嘅 copyright 個問題，二次創作。咁其實嗰、那個係好值得要擔憂嘅問題嚟嘅，因為尤其你對時事嘅批評咧，好多時候你就係要將原創去改，你先有意思嘅。因為你自己做一樣嘢就冇咗一樣效果啊！電影有一樣嘢叫蒙太奇啊嘛，啊你係要加 A 加 B， 然後先會產生個 C 嘅效果噶嘛。啊，你係一個一隻豬咁，你話嗰個豬咁你就係豬啊。你個總統就是總統啦，總統加豬，然後先會出到總統係豬啊嘛。咁呢個第三個信息啊嘛。咁所以其實即係所以二次創作或者我搞呢啲嘢咧，係要有嗰個背景，你係要改佢嗰啲嘢啊先得噶嘛。咁所以其實嗰個係我哋係可以有好實際嘅嘅即係法律基礎去拗嘅啊！我係要掂住你嗰啲去先做到嘅喎，係嘛？咁唔通我哋就即係剝奪咗呢一條嘅表達自由咩？咁所以無論係即係好多國家嘅辯護嘅理由，或者因為呢啲公眾討論係可能需要呢一啲咁嘅空間啊，即係呢啲係可以拗。我覺得就即係理由我哋唔係冇嘅啊。咁不過就係呢個社會呢、這個香港。阿子健嗰度講有少分別，我就即係鄉政府咧啊，其實係複雜好多啊。佢啊，即係佢好 delicate， 我同佢玩咧，又唔只純粹係同佢砌嘅。即係我諗就要諗多少少複雜啲嘅嘢，譬如話啊，馮官嗰度咧，我覺得唔好話一次過就我哋好判斷佢咧，就因為委任佢又點樣啊？因為我覺得佢唔想做呢份工嘅。所以他才不要抌心下去，你是鬧他做不好這份工，你沒有抌心下去，因為他沒有必要即是他為那個名位，因為 他打做官那份事已經不會甩的了，什麼這些東西他真的不想的，我相信。所以其實你要告訴他，你這樣真的不行，我們信你教你嘛，你搞成這樣的樣子，就即你可以鬧他，但是我想要多些角色去玩才行，即係唔係淨係一個話佢係狗官啊？你會亂賺名位啊？咁呢個就唔中招噶啦。即係我諗要諗多少少，即係點樣說服佢嘅時候，點樣鬧佢，鬧得佢應啲啊？咁我哋希望咁樣咧，佢哋會即係認真啲去對待我哋嘅嘢啊。咁所以我諗我哋唔同嘅方法都得嘅，但係咧記得有啲方法咧，可能都要注意嘅，即係點樣同佢講理嗰句啊，因為。你尷尬佢到一個地步，佢係即係聽唔到你嘅嘢係嘥嘅，我覺得。啊，睇下點樣諗啦嚇呢句。好，繼續台下嘅發言時間。前面黑色衫呢位先，跟住到藍色衫。網台聯盟嘅 Ben Sir， 我特登想回翻頭先山頂嘅朋友。那個版權嗰個惡法咧，佢而家修訂嗰個講法咧，就係、是、無論原作者。有冇提出受到侵權嘅問題都好咧，政府係可以主動出擊咁去檢控你，係刑事，亦都即係話好似頭先你講個例子就話，如果你攞啲高達嚟玩，然之後我去創作話惡搞一啲嘢，就算原創者嘅日本公司冇出聲話要告你都好，只要嗰個內容政府唔啱佢個口味。啊、未必是罵他的，可能你讚他但他覺得不啱他口味，他都可以告你，所以這條法例就很恐怖，還有就算他真的告到你，你刑事入了罪，告埋你罰款，罰埋你坐監都好，原創者呢那個權益都是沒有的，他是收不到賠款的、啊、所以這條例是很離譜的一件事的。所以呢，如果大家有時留意這方面的惡即係呢個惡搞所出嚟嗰個所謂版權侵權嗰個問題咧，最好就盡量廣傳出去，俾多人知道了解佢呢條新嘅版權嘅修訂係點樣惡法。我想問，而家係仲係諮詢緊咪呢一方面嘅？唔係啊，未讀緊啊。
其實已經是嗌首讀二讀嘅啦，係啊。當然在立法會可以再會有辯論啊，再有修訂嘅。不過呢一 part 咧，其實我哋下半場會再深入討論。我如果而家同發言咧，大家可以集中翻少少講誒選管會嗰個修訂條例。藍色衫各位朋友，頭先其實我唔係講選管會嗰個修訂，其實我想回誒即係回應翻啱啱咧講緊嗰個版權嗰個問題咧，都講埋。其實咧就佢未修訂之前嗰、那個版權嘅對於網絡自由嘅侵害咧，係一路都存在嘅。大家唔好誤解，以為係冇，係而係透過商業嘅形式。最近一個事例啦，許文彪即係呢個創世紀啦，咁啊，即係越彈下而家樓市點樣變化啦。咁只不過剪咗佢分零鐘嘅一條片，咁即係現行嘅一個版權條例就係你嗰個版權持有人要確切證明到自己係有一啲損失，你先至可以去一個民事嘅訴訟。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剪一條分零鐘嘅片，你幾十集嘅一個劇集影響到你啲乜嘢？反而倒轉可能有呢百幾萬劇嘅睇過呢條片，記得翻你啊呢、這個呢套戲，真係買翻你碟。咁你得出嘅利潤，你會唔會俾翻網民咧？唔會。我哋見得到更加多嘅情況就係，甚至係而家呢個現行嘅機制，商業嘅民事訴訟，對於個人、對於網民嘅侵擾已經係好強嘅。咁即係話日後只會多咗隻手，即係除咗係大財團之外，多咗隻手就係公權力、政府、政權去威脅市民、網民嘅表達自由，係多咗一隻即係叫性騷擾嘅手。咁我有一個即係唔係好成熟嘅提議啦，我就係話我嘅提議就係話，你想全盤推倒曬佢呢個咁樣嘅呢、這個改制？是我覺得比較難的到這個地步。其實他諮詢了兩年以上的了這件事，而這個業界是一路在擁政府做這件事，我收到的感覺或者訊息。我有個提議就是說要求政府和業界推一個仲裁機制出來。這個仲裁機制除了給公司是去申述他的權益之外，個人譬如我整了一幅畫是被一些商業機構拿了來去印嘢、印 T 恤賣了，或者登在刊物得了一些利益，我可不可以透過那個仲裁機制拿回我自己個人？因為你現在個人你是很難對付一個大財團的嘛。那就是我的建議，就是說大家推一個仲裁機制是平等的，個人、法團、政府都可以透過這個機制去講，即係呢個利益點樣去分配。咁呢個仲裁機制點樣去組合啊？或者會有幾多民意嘅基礎啊？這個可以傾。但係作為一個即係你想推到佢成個咁嘅改制比較難嘅呢個地步。咁但係作為一個交換嘅話，會唔會係一個出路咯？因為對於個人嚟講，其實好無助。一向以嚟都係俾商業機構騷擾㗎啦。你去 upload 嘢，去 upload 佢文標去 YouTube， 你除咗刪一貼實之外咧，你係冇辦法抵抗，因為 YouTube 係唔會俾機會你抗辯，就去剁咗你。甚至連 TVB 都冇出到任何嘅控訴，佢只不過刪咗你條片就話啊，基於個版權理由。咁但係邊個係投訴人？投訴啲乜嘢？具體係乜嘢？全部唔同你講就刪咗你條片。咁你係聲我聲，咁所以我呢個提議非常之初步，但係希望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多謝你嘅意見。有冇朋友嗱？我問呢個問題，因為咧我哋下半部會繼續深入去討論呢個惡搞呢個惡法嘅，咁仲會有啲嘉賓會發言。咁喺呢部分咧，我想問一下有冇係針對選管會嗰個條例嘅發言？哦。我是 HK 重建關注組的，其實我想剛才黎王提到那個所謂選擇性執法呢，我想舉個例子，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幫過街坊在北河街那裡，那時候是市建局去收他們的樓，
咁我哋其實都問緊市建局，你根據咩條例，你點解會有權收佢樓？佢話因為地政係刊憲咗，就已經係即係歸咗地政嘅。咁話你如果係歸地政嘅，點解係嚟你嚟收嘅？你市建局啫嘛。咁我話你有文件，佢結果冇文件拎咗出嚟，但啲警察咧就維護住佢，即係俾佢收啦。咁我哋問翻警察，我話：喂，其實嗰鋪係我哋喎。如果佢鬥我啲嘢，其實我而家就告翻佢，想佢應該佢哋破壞我啲嗰啲門啊，啲嘢鎖我啲嘢嘛。咁佢又唔睬我哋，即係大大大咁就行開咗，即係唔睬我哋。但係我哋追問佢哋，佢哋冇任何證件，你就可以嚟收鋪，你就可以幫佢哋嗰個市建局嚟收鋪。我哋反抗係唔得嘅。即係我想點解要引用呢個例子，想希望大家。可唔可以揾多啲呢啲類似例子？佢哋選擇性嘅收呢啲所謂嘅執法咧，令到其實而家呢個所謂呢、這個網絡自由收侵害就係、是、最緊要就係佢真係可以選擇性嘅執法。我哋講乜嘢？我哋話我哋啱，佢唔啱，佢都係唔睬我哋嘅。但如果佢要話你唔啱嘅時候咧，你講乜都唔得，佢捉咗上去先講。因為有時唔好話佢一定捉到我話我犯法都好啦，捉咗你上去講嗰時候，你啲好煩惱噶啦嘛。但調轉頭嚟。我話佢有犯法，佢話佢冇犯法，咁我哋又唔知點樣行喎？呢個困難咧，我諗其實我哋再向多啲，其實當時啲街坊都問：喂，可唔可以真係交代佢啊？叫即係佢可以咁樣執法，有啲問題喎咁樣。我話我哋好難幫到呢樣嘢，其實可能即係我哋案件係咪要真係集合多啲嚟，令到大家都明白。其實而家政府好多時都係呢個所謂選擇性執法，我諗呢個要強調翻出嚟嘅。好，黑衫呢位。前面第三行，喂喂，我係網台業界嘅，咁我姓譚嘅，咁我發現咧就係今次政府嗰個選管會嗰個建議咧，其實要除咗令到網台受到影響之外咧，其實好多網台都有租一啲 web hosting 公司嘅服務嘅，咁連 web hosting 嘅公司都擔心咧就係，既然政府要管呢個網台。要整一大堆限制的時候，咁嗰啲 web hosting 嘅公司仲敢唔敢再接網台嘅生意呢？因為如果政府繼續咁限制網上電台嘅話，我相信遲早 web hosting 公司甚至 data center 都唔敢接網台生意。咁樣嘅話，會令到網台嘅生存空間係會越嚟越低，甚至係連咧 web hosting 同 data center 嘅營商環境咧都越嚟差。政府今次嘅選管會建議開始。其實一個連坐嚟嘅，影響到網台，影響到data center， 影響到web hosting， 甚至影響整個 IT 業界嘅生存環境同埋言論自由空間嘅。係帶出一個問題就係，就算我哋網台唔驚，但係喺網台背後提供服務嘅機構驚唔驚咧？好，呢位黑色衫嘅。你好，咁嗰個選管會嗰個公對於網上個公平時間個限制，其實除咗係打壓呢個網台之外，佢係目的都係要係可以去打壓呢個你嗰啲建制派成日話嘅，即係我哋啲反對派啦，因為佢哋可以拆開成廿幾三十張名單去分薄咗呢、這個。分薄了每一個候選人的時間，那建制派有錢有力，那他整成二十幾張的名單，他們建制派二十幾張，那泛民這邊，即反對派這邊可能得，因為個財力的問題，可能得五張，那他就可以成功去控制了整個反對派的聲音，這個我是非常擔心的，謝謝。多謝你的意見，白色衫這位。咁我就想講講就係關於頭先講話嗰個往往政府佢哋中意用道德嘅角度去打壓呢樣嘢，咁即係好似大家其實不自覺地咧都會將個佢依度佢印就印平等時間，但大家不自覺都講咗公平時間，公平呢個咁正面嘅詞語，咁其實就係用呢啲咁嘅植入嘅方式去令到我哋講到好似佢提出嚟嗰樣嘢係好啱咁樣樣。咁其實我諗起一個以前都有個例子，就係其實對個社會其實係對影響係唔好嘅，但係就因為用公平呢個字眼而係搞令到損害嘅對個社會，就係之前以前試過就係關於個升中嗰個問題。咁以前就嗰陣時就話男女平等，
就排出嚟就話，所以咧應該咧大家就唔應該男女分兩條隊去排一個星鐘啦，應該咧就一條隊過。咁然後利用呢樣嘢咧就女權咁樣去嘈完之後咧，咁就因為男女嘅成長嘅差異咧，咁就搞到有啲學校就變咗男校差唔多，有啲學校就差唔多變咗女校，咁呢樣嘢就搞到咧就係立立亂嘅。咁而家同樣地，佢將佢話其實佢呢個均等時間，其實就刻意用講到好似好公平咁樣樣，用呢啲字眼，咁就大家係其實就喺度洗緊人腦嘅。咁然後令到大家係誤會咗、錯覺咗，以為咁樣做好公道，其實一啲都唔公道嘅。OK， 多謝你意見。前面呢位。小弟吳永輝就提幾個意見，第一個就是在啲網絡服務業那度咧，嗰、那個影響其實可以好深遠嘅。好簡單，而家佢話我懷疑呢個台將啲嘢擺喺你嗰度，咁所以而家攞個手令就將你嘅設備封咗佢。咁問你直揀緊我你個台咧，就即刻面對一個好嚴重嘅，或者你嗰個 hosting 嘅中心即刻面對一個問題，話我成組衰把俾佢攞曬，跟住做唔到生意。咁你明啦，你哋呢行。簡單講，你啲人做唔到生意咧，你啲客全部就要走噶啦嘛。因為突然間話嗰個即係數據中心擺唔到嘢喎，聽日冇服務喎咁所以呢個即刻玩死啊！咁其實類似玩啲數據中心嘅做法咧，大家留心喺大陸咧就要求嗰啲email 咧就全部個儲 email 公司要儲存喺度半年，佢隨時上嚟查啊嘛。咁即係 Google 咁驚就係話，我今日上嚟。拿曬你啲嘢走賊，咁咪即刻冇服務啦，即刻死咗。咁我呢個好重要嘅一個對行業嘅一個同經濟嘅影響。提醒大家有兩樣注意，一個就我好同意羅旭啟講過，就係其實法官咧未必好想做呢樣嘢嚇。如果唔係法官做，仲大鑊，就揾個 A.O. 或者揾個咧委任嘅擦鞋仔做咧，就大家即係更加係偏執埋一邊。咁所以大家咧其實即係。未必是即係攻擊個犯，因為有時人就係咁啊！你越鬧我咧，鬧得我多咧，你講咩我都唔聽嘅，就講你衰人㗎啦嚇。咁所以大家就我覺得係即係寧願爭取嗰個法官或者法治個同情。咁第三個就同情嘅問題。社會上咧，如果你講到侵權，如果你講到我一個商標，哇！你個將個麥當勞個 logo 變咗唔知一個搞笑咩？我即係如果喺呢一啲嘢去爭取咧，就好蝕底嘅。但係如果你話喂政治人物個個都俾人玩㗎啦，上次奧巴馬，下次呢個拉登兩個都係個九個形象出嚟㗎啦，係嘛？咁香港政客都俾你大家即係九多形象出嚟啦。咁喺嗰面咧就社會承受性比較高嘅，即係容忍性比較大。咁所以覺得大家咧就去爭取嘅時候就唔即係如果你一講到話呢個我版權都唔俾我改咁即係好似喎佢出去問諮詢即係普羅市民係喎版權要保護啊嘛咁就即係弱咗嚇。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喺呢度。爭取個分寸咧係要留好啲，如果唔係你想爭取一樣嘢，結果咧佢就攞嘢嚟玩你。嗱，你睇下呢個人 logo 都改啊，呢個咩三隻小豬咁，嗱三隻小豬俾你改咗啊，咁你仲話唔保護啊三隻小豬個版權咁就好蝕底咯嚇。好多謝，跟住後邊最後嗰位女士，唔該工作人員。係，我係吳太。咁咧就頭先啊有位講者講就係鉛製。钳制人嗰啲嘢，我咧就想加埋咧，佢呢個咁嘅就係要钳制人嘅思想咯。思想係自由啊，根本佢就等於要好似大陸以前咁樣啦，毛澤東思想。佢而家要我哋冇曬思想，淨係要話中共好嘢，中共叻曬，一黨專政大曬，即係可能呢兩啦嚇。咁然後咧就另外一樣咧，我就對翻我哋自己嘅市民嚟講，我覺得。政府如果咁樣做法咧，係對係好不智嘅。我想話翻俾政府聽咧，就因為咧，我哋市民咧就受到政府一啲咁唔合理嘅施政咧，就令到市民好大嘅怨氣啊！喺正常嘅渠道已經唔得到發泄嘅啦。如果佢仲連呢個互聯網上啊，或者呢啲我譬如我話改首歌啊，然後遞下去啊咁樣，咁呢啲咁嘅民間可以宣泄呢個怨氣嘅機會都冇咧，其實佢係。應該要更加恐懼啊！第時爆煲仲大，所以我呢個奉勸個政府咧，你唔好再去咁樣嚟到壓制市民嗰個不滿嘅情緒啦。咁咧就第三樣咧，就係頭先有位朋友話啲電車男咧就唔會
出嚟啦。咁我哋可以諗到啲咩方法去即係提醒佢哋咧？因為佢哋就係匿埋咧，其實佢係可以隨時都被拉㗎啦嚇，將來。咁所以會唔會嗰啲網民可以喺互聯網嗰度通知佢？喂，我哋6月22日啊，要出嚟去遞交信，你快都出嚟啦！如果唔係第你自己犯咗罪俾人拉，你都唔知啦，唔好再匿埋啦咁。我唔知點樣做到啊嚇呢啲，即係或者係登報紙要其他人都出嚟，即係話俾你聽呢件事係好大嘅，要呼籲佢哋要出嚟行動啦咁樣咯。多謝多謝。要電車男出嚟陪我哋交信，可能要揾周秀男陪我哋交信，可能。好。有補充係嘛？補充啫嚇。人民力量李慧儀，頭先咧講到嗰個侵權嗰個問題，原作者個問題咧，咁其實咧啱啱其實有一個個案咧，就係黃毓民佢就喺立法會度發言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IK 部就播咗即係呢片段出嚟啦。咁然後咧就即係黃毓民嘅辦事處咧就將呢段嘅片放咗上 YouTube。咁咧最後咧其實係收到 IK 部嗰個警告信。咁咧即係我哋咧就成日都講即係作者已死呢個 concept 其實係一個好 concept 嚟噶嘛，就係你當個作者死咗，你可以二度創作，係咁去將佢改。但係咧而家咧政府咧就係當嗰啲作者係死嘅。啊！即係你唔好話，即係你喺立法會發言，我播翻自己嘢出嚟唔得，即係都有一個機會咧，就係、譬如我哋刊登咗啲文章喺報紙啊，咁我可唔可以即係買咁多份報紙，就咁攞篇文去影印，跟住周圍派俾人咧，或者我將篇文網上流傳咧，咁呢啲都會有風險咯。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我估喺即係剩翻呢幾日嘅回應裏邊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混淆咗一點，或者係想即係諗起到選舉嘅時候咧，就會諗起即係立法會選舉嗰啲大龍鳳啊，各個嘅主流電台咧都會叫曬啲候選人企曬喺度啦，咁咧就平均時間、平均時段咁樣。咁但係其實咧，而家佢嘅規管咧將會係11月嗰個區議會選舉。咁以前嗰個區議會選舉究竟上台，即係可以去到香港電台嗰度辯論咧？我唔知道范國威有冇去過。即係唔係所有選區人都可以去到噶嘛？佢喺幾百個選區裏面，佢揀10個有爭議性嘅。咁仲要咧，其實我以前參選都試過嘅，就係香港電台打俾我，佢就話：李小姐，你嚟唔嚟啊？咁我梗係話 OK 啦。咁但係咧，點知咧個建制派嘅對手咧就話我唔嚟啦。咁咧，於是咧你就冇咗個機會，就同即係立法會選舉咧，即係你自己 absent 係你自己嘅即係失去咗一個時段咧，係唔同啊嚇。咁所以即係我諗，我哋要強調翻呢個 point 咧，就係基於佢嘅實行咧，會係喺嚟緊嘅區議會選舉。如果呢啲候選人個個都即係因為建制派嗰啲，即係我唔知佢哋怕屎啊，唔識講嘢，口才唔好啊，定係驚俾人話最無恥，所以佢唔出席。網台就變咗係即係一啲願意發聲嘅候選人咧，最好嘅平台喎。咁我諗咧，即係呢一個 point 咧，係要去 highlight 翻，去分辨翻個立法會選舉同埋區議會選舉嗰個辯論性質嘅一個分別啊。好多謝曬。呢個課題仲有冇意見要發表？好。我想澄清少少，即係其實呢個選舉嘅指引咧，佢本身唔係法律嚟嘅。咁不過佢會影響到啊選舉會點運作啊。咁其中一樣嘢，佢就即係譬如唔跟佢嘅時候咧，佢可以用呢個所謂譴責。咁譴責當然對可能對網台啊嗰啲可能影響都係比較細嘅啊。我係可能越鬧越香啊，即係將來咧。但係個問題就係同嗰個出席你個節目嗰個候選人咧，就可能有即係有理説不清啊，因為。哇！選舉委員會譴責某個網台啊，然後話邊個人嚟咗你個節目啊，邊個嚟唔到啊？你跟住對嗰個人啊唔公道喎，咁好似係咪我做咗咩手腳啊？使到我個候選我個對手啊，即係佔咗個對手便宜啊？點樣咧？咁呢啲可能會對個候選人又不利，咁可能個候選人唔中意上嚟都未定啊。咁所以有對你個可能嗰個跟住運作好多影響咯，都唔出奇。但係佢就未去到一個地步可以。嚇、喐個 server 啊，搞個 ISP 啊嗰啲嘢，但係講實話，如果嗰個 ISP 本身嚇、已經唔係好想做你生意嘅，咁啊多個理由去煩你啊，或者搞你啊，咁呢個唔出奇嘅啊。咁即係佢從一個所謂我哋要促進啲公義公道嗰啲做法，選舉公道啊咁。
佢可能唔同你拗咁多咁嘅時候咧，就揾呢啲幸運。咁所以會有我會有影響，但係唔需要驚到咧，好緊要。但係我覺得就啱先講嗰個問題就係性騷擾嚟嘅呢啲，呢一鑊你俾佢喐到咧，你下一鑊你就繼續搞落去啦。OK， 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是、個版權嗰個問題咧，其實點解話即係值得去 UN 嗰度做咧？因為嗰個係全世界嘢嚟嘅，即係你設個點樣仲裁嘅機制都好啦，唔係香港想咁就得噶啦。啊，嗰、那個美國又點啊？乜 WTO 又點啊？好多問題噶，所以其實好多商界本身唔止係香港商界有影響力啊，美國商界有影響力，個個商界有影響力，個個有錢利益喺裏面噶。呢啲版權嘅明明係即係傷害好多第三世界啊藥物啊好或者咩都好，全部都係問題嚟噶，係嘛？但係即係點解我哋好多時候好難去砌咧？因為國際商業佢有國際嗰個商業利益，跟住就有好多國家利益喺裏面添噶。咁所以我哋要砌咧，都係以 UN 嗰個層次上面，值得大家做多少少功夫。即係啱先嗰啲，譬如話二創作啊，嗰啲空間啊，啊政治上面嗰個劃溪嘅啲自由啊，嗰啲係要喺 UN 嗰個層次上面幫佢，因為佢已經出第一期報告啦嘛，咁繼續喐佢第二期、第三期喺嗰啲建議上面繼續推翻轉頭。甚至我哋香港條例或者呢一個咁嘅 rule 改咗之後咧，我哋翻轉頭再喐翻佢。我覺得係我對第二個問題係悲觀嘅，即係。copyright 嗰度，因為嗰橛咧嚇係有好多人啊，好多有權有勢嘅人啊，會促緊去啊，有啲其他嘅政府又會谷緊香港政府要做嘢啊，咁所以呢啲係大家要小心嘅，所以我哋嗰條線咧就唔好淨係咁窄，同埋所有人權嘅嘢都係噶，唔係話淨係香港自己搞掂啊，我哋去 UN 個層次都要做好啲嘅功夫至得。係啦，咁呢一部分台上講者仲有咩補充？好，正話羅生講嗰個咧，呢個唔係法律，或者咧亦都可以講唔係法律，但係實際上咧，亦都係法律或者係法例，因為咧 by laws 咧，到最後尾係可以上法院係俾人告嘅，即係話我喺地鐵嗰度講粗口俾人捉咗咧，係可以罰我錢嘅。呢啲 by laws 咧就唔係立法會做嘅，但係咧就係、是、法例係可以執行，所以你當佢係咪法律咧？係咪法例咧？因為佢係俾人告嘅喎，咁你當唔當佢係法律咧？咁所以我會當佢係法律咯。咁另外咧就係話選擇性執法咧，就全世界一定係會嘅，因為點解咧？我隨地吐痰好多時係俾人捉唔到嘅，咁但係唔捉唔到唔代表我唔係犯法啊嘛。所以咧個問題係我哋係唔犯法，係喺佢執法之前咧係令到佢嗰個法例唔可以過。咁到最後尾咧，我想話咧就係、是、話，到最後尾我哋認為唔啱嘅法例係可以司法覆核嘅。咁琴日亦都可以判到有一個人咧，就話喂嗰條地鐵喺呢度咧就得三個站唔啱喎，我又去政府度告。咁如果你做得唔好，變咗我哋個法院咧就真係好多時會有司法覆核咯。呢條法例如果係做得唔好，我哋認為過咗，我哋真係亦都可以司法覆核嘅。唔該。我前啲少少可能我覺得唔係好清楚。嗱，嗰啲版權嗰啲咧。嗰啲有民事、刑事，嗰啲真係法律嘢嚟㗎 ，OK？ 但係咧呢一個選舉嘅指引咧，佢本身就唔係法律嚟嘅 ，OK？ 所以違反佢都唔會俾人告嘅 ，OK？ 不過佢可以譴責你，嗱，佢譴責你咧，你當然呢一個係佢行使公權力一個做法，咁你可以質疑佢，包括司法覆核佢，啊，咁但係咧就即係有時候呢啲選舉過咗之後咧，你司法覆核佢成功都好啦，咁嗰個受損已經創造咗出嚟嘅。咁可能你跟住翻轉頭係咪補選啊？咁都好多複雜嘢，咁即係唔容易嘅啊！咁但係我同樣同意就係、是、呢、這個本身有好大嘅價值，你都要去砌咗佢嚇。咁係呢一點嘅嚇。如果係真係候選人，好似我哋嗰啲候選人係俾人告嘅話咧，係 ICAC 佢哋上 ICAC 到最後尾有啲人可以告嘅，就好似啊譚香文咁。嗰類就都卒之係告咗嘅嘛，咁所以嗰個係咪法律咧係有得拗咯？唔同啊！如果你較近嘅例子，其實係用莫乃光告呢個譚偉豪咧，就會近翻少少。我同你講，就唔係譚香文個 case 唔同嘅。同埋佢個選舉指引對網台咧，嗱我哋又唔會誇大嘅，即、就、係、是、我哋會鬧政府，但係唔會誇大嘅問題。嗰、那個選舉指引咧，到最尾我哋做咗啲嘢咧，所以佢唔啱聽咩路咧，佢都係遺憾公開譴責遺憾之如此類嘅啫。又或者候選人咧，係到最尾可能用這個呢個咧，係做一個選舉呈請，去即係想話，即係話嗰個人咧就唔應該當選咁之類嘅嘢咧，所以即係大家要即係搞清楚。咁我一個好簡單最後都講一講就係、是、咧，
我同意在先有人咧就講話咧，其實我哋唔係將個問題咧，淨係擺喺個法官度嚇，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嘅，有啲可能誤解我，我又冇鬧個法官啊，無恥嗰啲我冇鬧。咁但係我就講，我係講緊咧就係一個好嚴肅嘅問題，就係今天選管會嗰個問題，連埋在先講嗰個版權嗰個問題咧，侵權嗰個問題咧，其實係成個香港大形勢。所以我而家好擔心，我今日聽咧，即係可能我誤會咗少少，即係大家啲嘢，即係我哋唔好割裂式咧去討論，即係割裂係方便我哋討論，但我哋唔好將嗰件事一個比較政治化，或者嗰個侵權咧就係點樣點樣，所以我覺得係一個成個香港大形勢嘅倒退。但我同意阿羅旭啟其中一個説話咧，我一個人憂慮侵權嗰個問題咧，惡搞個問題咧係嚴重過咧，即係個問題更惡劣過咧。係選管會個問題，我個人建議啦，係依樣唔代表我哋嗰、那個組織。咁同埋咧，要最後就講嗰、那個就係、是、嗰個侵權嘅問題咧。我哋唔好淨係講掛住講高達改唔改得，嗰啲漫畫改唔改得。我同意個策略問題咧，係焦點係放翻上我哋嘅政治 comment 同埋我哋嘅政治嘅判，即、就、係、是、政治嘅表達嘅訴求嘅自由咯。法官有冇嘢補充？我補充一點啫，就係李慧儀頭先講到話嗰個選舉論壇嗰度啦，無論係你理解今次呢啲嘅區議會選舉活動嘅指引嗰個係即係法例又好，又或者指引又好，不過佢嘗試係講緊即係更改緊一啲遊戲規則，而令到咧即係一啲嘅獨特嘅政治文化係出咗嚟嘅。咁頭先阿黎廣都有講到話，即係選管會除咗希望係保障呢個嘅公平選舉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希望咧個選舉可以多啲市民嚟去參與，咁我哋嗰個民主制度先至可以係去即係鞏固，又或者咧係因為多啲市民參與咧，係令到即係呢個擲優嘅制度係做得好嘅。咁其實喺1999年同埋之前，即係1999年就回歸咗之後第一次嘅區議會選舉，之前嗰啲選舉區議會選舉全部都有選舉論壇，不過嗰陣時嗰啲選舉論壇咧就喺地區度做，同埋必然會做嘅。候選人如果唔出席嘅話咧，其實幾大件事嘅，即係會被理解為佢可能害怕選舉啊，怕咗對手啊。咁喺個即係個 campaign， 即係個選舉進行緊嗰陣時咧，佢會承擔一啲嘅政治後果啊，影響到佢個選情啊咁樣。咁但係去到2003年咧。呢、這個選管會就係更改咗嗰個遊戲規則咧，係大幅咁樣咧，係令到香港即係、就是、香港市民關注區議會選舉嘅即係嘅熱情咧係下降，就係、是、開放咗啦，讓佢哋咧唔需要強制地咧係喺地區裏邊咧個層面係即係舉行呢個嘅競選論壇，就反而將呢個權咧就交咗俾嗰啲嘅主流傳媒。讓他們揀選或者篩選主要的幾個區樣呢去做判斷，所以呢只要有你建制派候選人又好，又或者被邀請的候選人去選擇不出席的話呢，那那些主流傳媒就擔心影響收視、啊、或者沒有火花、啊、不是個個選舉論壇好像是那位自稱羅霸的梁安琪對陶君衡那一役樣即那麼精彩的嘛，那呢那就即主流傳媒就會輕輕帶過呢就不會搞選舉，所以其實是嚴重影響到香港的選舉文化，市民參與即係呢種選舉嘅民主制度嘅一個嘅熱情係嚇，呢點補充係好多謝曬幾位講者。咁咧，而家我哋少休5分鐘啦，因為時間關係。咁跟住翻嚟咧，我哋會集中討論惡搞文化嘅。咁我哋都請嚟咧，就係、是、香港著名惡搞歌曲嘅創作人窮飛龍咧，同我哋分享下佢嘅惡搞經驗，同埋喺呢條惡法之下，佢哋未來嘅日子會唔會減少佢嘅創作咧？咁一間五分鐘之後，我哋繼續我哋嘅諮詢大會，多謝。之前我做過嘅嘢咧，咁其實唱片公司都冇乜嘢噶，即係調翻轉嘅，即係整件事，因為好多時惡搞嗰啲歌咧，係過咗嗰、那個，即係唔係嗰只歌嗰個流行年度嚟噶，係之後嘅。咁某個程度上，唱片公司覺得有人惡咁，我捧唔翻轉頭。咁所以，即係依個咁灰色地帶，你都去做立法變一個刑事案，係一件好荒謬嘅事咯。咁但係而家譬如見到一個咁灰色地帶，或者把刀咧，即係戒到埋嚟啦，咁你會唔會驚咧？啊，咁你即係去到咁樣，我都冇辦法㗎，真係呢啲情況。咁即係佢真係要實，佢要咁樣，到時拉我都係控制唔到㗎喎，依樣嘢啊！當然你問我有冇其他嘅方法咧，我有可能有其他方法啦、啊。啊
但係有時候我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我假設性啦。如果有一首歌係外國歌咁樣，咁喺美國嗰度惡搞佢都冇事嘅。我今日我搞翻嗰只美國歌，我有事嘅。咁呢樣係即係我唔係好明點解會發生呢啲情況咯，即係我知道紅飛龍咧，咁佢就出唱片啦。咁出唱片裏邊咧，我就問佢話：裏邊有冇惡搞歌啊？咁惡搞歌係人哋嘅嘢嚟嘅喎。咁佢話有啊，係可以同翻原作者。係啊，可以同原作者買翻個版權嘅啫。事後佢同埋好多時佢哋都冇查啲片嘅啫，即係佢哋既然冇查，佢哋都喺商業立場上，佢哋覺得都有值得喺度嘅啫。即係聽你咁講，就創作人又好似覺得冇乜大問題，冇乜大傷害。唱片公司即係版權持有人又覺得冇咁好大傷害。咁點解會有呢件事搞咗出嚟咧？而家真係政府冇搞。而家我哋啲創作人都唔係好明㗎，所以我哋其實而家集合緊啲創作人咧一齊聯名咧。即係我其實其中一個建議咧，就可以咧揾所有咧有關呢啲持有人咧，例如香港唱片協會啊、作曲作詞家協會啊，或者例如電影嘅你編劇家啊、導演嗰啲咧啊，因為其實整件事最後咧係影響嗰樣嘢係言論自由啊，包括佢自己個原創作人都有可能會受到牽連嘅啦。咁即係你不如你話。點樣諗禁制啲非法下載好過啦？係咪嗰啲仲直接啦？點會搞咗搞惡搞先㗎？依樣嘢好奇怪啫。有一個講法就係、是，唔係你啲民間創作人或者商業創作人，而係政府佢出嗰啲嘢咧，係唔想俾你攞去惡搞，所以就會立咗。咪咪依樣 OK 啊？即係你毀壞公物咧？毀壞公物係啊，公物梗係唔啱啦！呢樣嘢真係咁咪你哋設立某啲公物唔可以毀壞咯，真係啊！咁但係你冇嚟平民百姓自己作嗰啲作品啊，俾人惡搞，即係你呢啲係平民百姓自己解決嘛？呢個咩香港始終有你嗰啲公物嚟嘅，佢可以立法嗰啲公物係唔可以惡搞。補充多少少啊？啲私物可以惡搞少啦。其實頭先有嘉賓講咗啦，呢條條例去告你嘅人唔係原作者，而係政府啊？點解係？原作者個利益受損，佢唔告你，反而個政府告你咧，我覺得依一個先係值得商榷嘅地方。係啊，所以我就話幾時做乜，我哋啲作品變咗國有化啦。好啊，台下嘅朋友如果想發表意見咧，同紅飛龍地交流下都可以嘅。白色衫嗰位，係，等我哋工作人員攞支麥俾你先。其實我自己就即係佢六月，我如果冇記錯，6月4日啦，上下出嗰個版權嗰個修訂草案咧，跟住跟住啲人就話：哇，唔得喎，法即係惡搞喎，再制止惡搞。咁我就走去真係走去睇一次。80多頁嗰份啊？修訂草案我睇曬。跟住佢講究竟咧，佢講咗啲乜？我發現原來唔係搞緊惡搞嘅，我懷疑惡搞咧，佢話會喐惡搞，呢個係屏障議題嚟嘅。佢咧？原來他其中佢略佢冇長講嘅就話佢係整咗個安全港嘅，嗰、那個安全港制度係叫人做啲乜咧？佢話所有網站，所有佢叫 service provider， 佢話咧你如果咧有人投訴你話某個 post 係侵權嘅，咁你咧就要將佢掹著低，咁點樣先至可以？咁、那個 post 嗰個嘢就話喂我唔服氣喎，你有咩由立亂話我侵權，我邊忽有侵過權啊？咁佢話要做啲乜咧？就叫嗰個 post 嗰個人就出個異議通知，那個異議通知要寫齊姓名、地址、電話。然後依資料咧，成份已通資料完整地交俾個投訴人。咁然之後咧，就可以 up 翻你啲嘢咧，掹咗落嚟嘅就可以 up 翻出嚟啦，就 show 翻出嚟啦。哇！咁一搞法嘅話，即係咧全香港所有咧嘅人咧嘅個人資料咧，就可以俾人有心的話就可以全部笠曬佢。哇！咁即係如果我想識某個女仔，佢 post 啲嘢，咁我就話我係個持有人，咁啊 OK 喎，係嘛？這個運作嚟講係完全佢依個條例咧係完全係嚴重侵害緊個人私隱，係非常之恐怖。好，後邊藍色衫嗰位先生先啦，係，有陣先好。我都想喺場講。咁早半年之前咧，我自己去即係尖沙咀嗰，即係政府咧就半年之前搞咗個年齡之前搞咗個啲版權嗰啲。Seminar， 咁我就自己都有出席嘅，喺尖沙咀嗰陣時喺尖沙咀個藝術館嗰度。咁嗰陣時我都有講過話啲惡搞嗰啲創作嗰啲嘢，咁都有咁係啦。咁之後咧，咁有一個女士咧就話自己係版權持有人，佢係覺得呢啲嘢
唔係幾妥喎，唔可以咁樣做喎。咁啊嗰陣時咧，咁有一位有一個台上有一個人咧，就叫馮添之，就係嗰個 IFPI 嗰個老闆。咁佢當時咧聽到嗰個女士嗰度講，就岌曬頭岌曬頭，我明白佢哋即係點樣搞，即係我明白究竟係咩一回事啦。即係其實嗰啲即係香港啲唱片業啊嗰啲，其實都唔想話俾人惡搞嘅。即係佢哋覺得咧，即係佢哋嗰啲口径咧，即係同政府咧係一致嘅。即係我睇呢件咧，老實講，我都仲記得啲咁嘅情景。喂，但我兩睇啦，真係，因為你知唔知 IFPI 分咗家㗎？即係本身佢而家仲有即係四大五大嘅另外狀態，所以佢哋未必一定好一致嘅啲嘢㗎。但係我諗其實佢哋即係阿馮添之，佢都可能係抱政府嗰一邊。我誒依樣我唔清楚啦，依樣就係喂，咁其實呢個政府新嘅版權嗰條例咧，其實唔單止係網絡23条啊，甚至係動漫23条啊。咁點解咧？政府今次嗰、那個幾個建議咧，包括係規管埋所有嘅電子傳播方式嗰個建議嘅，其實就係扼殺緊整個動漫嘅愛好者嗰個交流嘅圈子嘅。包括係咩會受到影響咧？除咗話頭先所講嘅惡搞啦，包括惡搞動漫作品啦，或者係喺個 forum 嗰度啊，貼一啲cap 一啲動畫嘅圖像，然之後下面咧有啲字幕嘅去表達自己意見嘅。都會受到影響，唔單止呢樣嘢咧，仲有其他，例如話翻唱動漫作品嘅動漫歌曲嘅人啦，又或者係一啲字幕組啦，將一啲嘅影像日本一啲動漫同埋日劇，將佢翻譯成為中文嗰啲人啦，等等呢啲全部都會受影響嘅，因為政府可以主動去立法，可以主動去檢控呢啲人啊，未經過版權持有人嘅投訴都可以檢控嘅話，其實基本上係扼殺曬呢啲嘅動漫嘅交流嘅活動啊！咁樣嘅話會影響到整個動漫嘅圈子嘅。唔單止呢一方面咧，第一方面就係政府琴日張處長咧就喺呢個政府新聞網咧就出咗一個新聞稿同埋一個短片，就指咧惡搞係屬於呢個貶損性嘅處理，甚至咧係會對呢個版權嘅持有人咧受一定嘅傷害。咁但係問題就係呢一個嘅惡搞或者再處理係咪真係會令到版權嘅持有人會利益受損咧？我舉一個例子就係呢個波兒早一兩年咧係咪有隻西游水用呢個波兒惡搞佢？咁啊，其後咧就全世界都知呢個西游水，甚至咧帶挈咗呢一隻洗頭水嘅上市啊，賺咗好多錢。咁其實惡搞唔一定係對公司係受害喎，甚至有機會令到惡搞或者再創作，令到有班嘅品牌更加多受公眾嘅關注同知名，甚至可以賺到錢喎。但點解政府會覺得呢一個係屬於對版權持有人傷害啊等等咧？呢個係政府又唔知諗乜嗱，根本。再加上咧，就係政府口口聲聲就話，我哋而家今次修例咧，就係迎合咗呢個互聯網世界嘅發展。但係問題就係而家蘋果電腦啊，出咗個嘅 iCloud 或者叫 iTunes Mesh System 啊，可以將大家用盜版方式攞翻嚟嘅嘢，然之後透過蘋果有個服務嘅機制，理順化變咗做正版，將啲俾年費，將啲嘢係部分就撥咗去一啲正版嘅嚟唱片公司等等。其實外國已經咁樣做啊，咁喺香港特區政府口口聲聲就話要與時並進，實際係倒行逆施，甚至倒退咧。班官係咁嘅公務員。有邊位？藍色衫嗰位。我覺得呢個問題咧，即係其實而家去到都幾後嘅階段啦。咁如果你話同佢喺道德上去爭論嘅話咧，可能會比較遲啊。咁但係都要做嘅，即係頭先阿狂飛龍講話揾一班創作人出嚟，我就話你政府整呢條例咧，就唔係為咗我哋創作人嘅。咁咧就兜頭一嘢扮佢咧。就等佢嗰個道德議題咧係成立唔到，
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香港人咧就係睇標題嘅。如果你一班創作人走出嚟話，喂政府你整呢樣嘢咧假嘅，根本咧就係暗度陳倉，要管制言論自由。咁佢拆咗佢呢個道德嗰個環咧，你之後個嘢先有得講嘅。咁所以我鼓勵你揾多啲唱片公司，揾多啲創作人。我記得陳奕迅咧。即係或者有其他歌手，佢都贊過一啲即係網上嘅二次創作。佢喺電台節目都話過，哇！網民嘅力量就係即係幫咗我哋好多手。佢嗰首七八年後就係因為有網民創作整咗一個 MV， 令到佢由第二批變咗成隻碟最紅嗰首歌。咁即係呢啲嘢可以試下揾翻嚟係。由道德嗰個層面打冧佢嗰個議題先，咁然後一啲技術嘅問題咧，先慢慢同佢傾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易解決的方法，因為我哋自己即係一班普通人坐喺度咧，好難諗到個方法去對冧佢。咁創作人就多多幫手啦，呢樣嘢真係靠大家。我記得陳奕迅佢仲有唱翻佢一絲不掛，俾人改咗做一枝不掛，佢自己仲有再唱翻呢個版本嘅。係啊，佢自己。即係電台有播添，真係，同祖兒都有，真係嚇。咁其實咧，我想補充一樣嘢咧，我成件事我唔係話即係如果啲網上惡搞咧影響，即係真係影響持有人嗰啲咧，其實我唔係話支持到啱，即係任意惡搞都得啊，真係。但咧喺現行法例咧，其實已經係有保障嘅。佢而家係做到刑事咧，依樣係。即係我覺得依樣有少少離譜咯，所以咧其實係而家係好多啲創作人自己大家都支持這件事嘅，我亦清楚咧，因為你短期內咧你要有效的話咧，你啲原創作人咧個個企出嚟講咧，咁啲大眾咧先知道發生乜嘢事咁樣。係啊，我想問一下咧，呢個惡搞呢個嘢咧，係咪主要都係喺網上㗎？其實唔係㗎，即係本身例如本身以前啲漫畫有同人字嘅，即係日本嗰啲即係跟原本嗰啲漫畫去到作一啲故事咧，其實香港都有嘅啫。不過依幾年喺個網上推行講，所以依個 terms 先至而家啲人先留意到咯咁樣。咁樣即係話我都好危險喎！我咧曾經咧就用女殺手咧就變咗女打手啦，改咗下馬林鄭啦，幫幫特首打手，然後降八成強拍啦。咁我哋都好多時用啲舊歌嚟創作去講翻啲政府官員嗰啲劣政咯。咁變咗可能有啲記者嚟訪問，即係嚟訪問啊，或者嚟影咧，咁佢影咗上網，咁我咪係侵權啊，當咗啊。暫時未嘅。暫時未啊。暫時未嘅啫。咁希望你哋努力啲啦。其實咧，我想補充少少咧，我唔方便講咩歌啦。聽講以前啲歌咧係冇問原作者走去改就改得㗎。我講以前七八十年代㗎。所以有可能咧，其實咧，如果真係你翻舊帳咧，有可能原來好多經典名歌咧，全部都係我搞嘅啫。因為你知道以前幾多改編歌啦，真係。咁你基本上今日清依啲歌，全部叫我搞都得嘅啫。好多歌叫作者日名啊嘛，咁佢當古曲啦嘛，咁古曲咪可以任意我搞咯。即係我都係揀嗰啲古曲嚟填啫嘛。佢唔係㗎，佢就算咧，我舉例啦，有人咧，陸志豪改佢嗰啲歌咧，當時喺嗰個年代係唔使問原作者㗎啫。所以你要抽翻舊帳，有可能好多經典名曲全部都係我搞嚟嘅啫。所以即係你要真係話個牽連性咧，如果政府真係要抽證到咧，咁好多樣嘢都係添，真係。你即係搞啲日本歌，可能日本歌佢又係日本童謠或者民謠咧。係啊，咁例如我其實有啲嘢想，其實好奇怪咁，例如我唱歌似某個歌手，咁你又話我搞個歌手啊？咁某隊 band 咪好大件事啫。有本書咧就叫《口黑學》，好多人都睇過嘅。咁我第一次睇嘅時候，惡搞嚟嘅啫嘛。如果我哋睇過《口黑學》，佢其實就係四書裏邊其中有一本啊，將啲字改下咁，搞到咧呢本書本來就係無稽之談，卒之咧面後深刻，原來咧就係好嘢，卒之啊出咗呢本《口黑學》。我睇嘅時候係六幾年，而家四啊幾年之後。或者甚至係更早之前出㗎啦，咁啊到而家咧，你去書局睇咧，喺大豬肉台嗰度仍然有呢本嘢喺度。
咁但係咧就喺以前咧，我哋歐西流行曲咧嗰首原曲未嚟嘅時候咧，香港有啲歌星咧係攞咗第一帶，跟住啊自己啊出，可能係惡搞，亦都可能咧唔係惡搞嘅，佢係改歌詞跟住啊出，咁啊卒之喺香港就紅咗，外國歌手都未嚟到。咁啊經典名著 Michael Jackson 嗰個 Beat It 啊嗰首好出名嘅，嗰首佢自己唔知道有冇唱過。咁但係問題咧就係話，惡搞嗰樣嘢對於某啲人嚟講咧，就係、是、我明明畫嗰幅畫咧就係、是、蒙娜麗莎，你又整兩撇嘢，呢、這個叫林子祥嘅喺度。咁個作者如果仲喺度嘅時候咧，佢可能好激氣。咁所以咧係咪由於此要做少少嘢？但係咪咧就搞到要去刑事咧？咁我覺得就一定未必可以去到刑事嗰個層面咯。咁但係問題咧就正話講到啊，嚟講得講。就係話咧，就係話 K 模仿咧，就喺外國咧，而家可能咧就係、是、可以嘅，可以接受。咁如果喺香港嘅法例咧，就係、是、不成文法。喺外國，如果喺英國啊、澳洲嗰啲地方，呢條法例過咗咧，咁我哋香港咧就可以引案例啦。嗱，結婚咧就係、是、分身家嘅，香港而家咧就是、要分身家。點解英國話分身家，我哋香港咪分身家咯？咁所以喺香港可能都唔使立法啦。喂，人哋嗰邊話惡搞係掂嘅噃。咁你在香港立法，我同你去司法覆核，或者特登揾個人咧就上去啊，整一單嚟試下，揾個律師去打下官司。嗱、啊，香港都掂啦，咁都得嘅噃。好啦，我講得。好，有乜朋友想講未發言過嗰啲，我哋俾佢有優先權先，好唔好？好，你咪。我係從根本上就係反對知識產權呢樣嘢嘅，咁就即係我哋而家所睇到嗰啲點解知識產權即係有咁多呢啲問題出現，其實歸根結底，我覺得個問題就在於即係知識產權呢樣嘢本身係係一種一種荒謬嘅制度嘛。咁即係點解係荒謬制度，就係話因為知識唔係一個物件嚟嘛。物件的話，你物件點解可以有產權呢樣嘢？就係因為當我用緊嗰樣嘢嘅時候，其他人就係用唔到噶嘛。佢係有排他性噶嘛。而知識佢個特點，或者係即係資訊佢個特點就是說，就係話佢係可以不斷咁樣複製噶嘛。佢係冇排他性噶嘛。咁所以呢種知識產權唔係一種自然嘅嘢嚟噶，係一種人即係人為去強制去限制知識嘅使用所產生嘅呢個知識產權啦，呢個係第一點啦。咁另外就話知識產權嗰個嘅即係支持知識產權嘅人就認為嗰個理據就係鼓勵創作咁樣。咁實際上係咪真係鼓勵到創作啦？咁呢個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成疑問嘅嘢啦。咁同埋就算佢鼓勵到創作，佢係付出，即係令個社會付出一個好巨大嘅代價，同時即係話因為佢係要通過限制知識嘅傳播而令到個創作者係能夠即係有所回報嘛。咁令到嗰創作者有所回報呢一樣嘢係鼓勵創作啦，咁呢個係即係冇人會反對呢樣嘢。咁但係同時間佢有需要去限制知識嘅傳播，咁限制知識傳播本身就係根本同鼓勵創作呢樣嘢係相反噶嘛。亦都令到個知識喺能夠喺個社會入邊發揮個效用，就大幅咁樣減低啦。所以同即係。係呢兩樣嘢根本上就係根本上嘅矛盾嚟，根本上有衝突。呢位朋友如果全面否定知識產權，佢一定唔會即係咁。同個問題就話即係我哋否定咗之後係乜嘢制度去取代佢嗰個問題啫嘛？即係話係取決於我哋可唔可以諗到一套制度去既可以做到獎勵知識嘅創作者同時亦都唔會限制知識嘅傳播啊嘛，咁
咁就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一個大方向啦，即係係咪有一種即係或者叫做即係智力成果論咁樣啦，即係咁可以即係呢一樣嘢係我哋應該要探討嗰個制度，即係話如果我哋個文明即係呢個係關乎到嗰個文明有冇突破嗰、那個嗰樣嘢啦。咁另外就係話同埋呢一樣嘢咧我哋如果我哋唔去主動諗呢樣嘢咧，呢樣嘢遲早會發生嘅，因為當即係其實呢一個我哋點解我哋睇到而家嗰個知識產權個制度越嚟越，譬如話民事變做刑事啊，呢啲越嚟越係要依賴政府公權力嘅介入，就是、正正係因為嗰、那個知識，因為網絡啊嗰啲技術嘅發展，令到知識嘅傳播係用嚟越嚟越容易嘅，咁就因為呢個係知識嘅本質就係傳播噶嘛。咁所以即係越嚟越嗰、那個會越嚟越難維係啊呢個知識產權嘅制度，然之以至去到即係話我相信可能係即係譬如話而家譬如匿名嘅技術啊，譬如匿名嘅點對點嘅分享嘅技術呢啲嘢越嚟越多呢啲嘢嘅時候，最後可能去到一個臨界點嘅話係會成個制度會係崩潰。明白明白你嘅意見。仲有邊個朋友想發言？咁我有少少想回應翻剛才嗰位朋友講關於個版權否定版權嗰樣嘢，就我剛剛就我所知，點解以前要整一樣嘢叫版權出嚟，係為乜嘢？咁而家嘅人通常就政府就會宣傳就話版權係為咗保障創作人嘅權益嘅。咁但係其實版權係由頭到尾都冇保障創作人權益嘅，實質上佢保障嘅只係出版業界。出版商界的利益嘅啫，佢從來只是用嚟保障。你點解要走佛？點解要當初要限制話某一？因為佢即係條文睇翻，佢係寫話，如果佢通常就係作者，佢寫到平日寫都係將版權持有人同埋個作者混為一談。實質上唔係嘅。例如你係僱員，咁咧個版權就屬於個僱主嘅。或者就要簽張約之後咧。好多時候都要簽張約，寫完本書位，寫完啲嘢就簽張約咧，就話 waive 咗咧，就個版權係屬於個僱主位，屬於個嗰間公司嘅某間公司，就唔係個真正嘅作者嘅，往往都現時嘅情況。咁呢啲版權條例係為乜咧？就係為咗嗰個保障翻個出版商。哇！我幫你出本書，我幫你宣傳，用乜嘢？一陣間有人漏你過檔，咁我咪投資咪蝕大本咯咁樣。其實根本上佢本質係保障出版商個權益嘅，只不過用嚟。而家咁樣擴充落去咧，其實亦都係保障緊有權、保障緊有財力、有權勢嘅人嘅利益，而唔係用嚟保障呢個創作人。呢、這個成條版權條例係叫 copyright， 係講 copy， 唔係講 creation， 完全唔係講寫作嘅。咁我哋唔可以將佢咧，我哋係根本上我哋係唔係話 copyright 呢樣嘢完全冇價值？而是他應該按照著就 copy 的容易程度，因為以前 copy 很困難的嘛，要找一間印刷廠去印，是不是？現在不是的，現在很輕鬆的。那其實應該是相應應該調減過罰則的，但是恰恰相反，現在是在努力地增加個罰則，為了保障他們出版商界或者是某些權勢的人的壟斷地位。多謝你。當年我離開商台的時候咧，高層話個快慢必是商台的產權嚟嘅，你不用得嘅。不過冇 Q 你，佢照用嘅。你高我啦，係啊，有咩意見？大家仲有冇台下發言？好。補充翻啦，咁就琴日呢個張處長咧，知識產權處嘅張處長啊，嗰、那個。片段入邊咧就提及到呼籲啲年青人咧就發揮創意，就唔好咧就未問過版權持有人咧就惡搞作品。咁再舉一個例子咧，就係史力加呢一套嘅電影作品啊。咁就話由一位嘅香港嘅土生土長嘅創作人咁啊去創作，咁啊係啦，咁啊所以咧就要受到大家嘅尊重。咁但係問題就係、是。史力加不是一個香港，即不是一個人的創作作品，是整個夢工場的作品的，這個不重要。但第二件事最重要就是史力加這部戲不是一個原創作品的，
史力格呢套戲其實惡搞好多個童話故事嘅作品嚟嘅。點解張處長攞呢一個例子呼籲大家尊重自己產權呢？係咪代表話有財勢嘅人就可以惡搞，冇財力嘅冇背景嘅小市民就唔俾惡搞呢？呢一個係好危險嘅。我諗最重要嘅一樣嘢，我回應一下頭先嗰位其實咧最重要的一樣嘢就係話，佢一路都話好支持年青人去進行一個創作。其實惡搞就係俾咗一個機會啲年青人進行創作。佢而家立呢條法例去修訂嘅話，就係扼殺咗香港年青人能夠實踐佢個創意嘅機會咯。我會係咁睇。好，呢位我補充一點啦，就我以前咧就睇過有一個好似係美國嘅音嗰啲 IFPI 嗰啲組織咧，曾經出咗一份 poster， 就係個列寧像喺度嘅。佢就話咧，如果你買翻版啊非法下載嘅話，咁你就即係支持共產主義咁話。咁如果係咁嘅話，假如我真係共產主義者啦，我係社會主義者嘅話，咁我咪答，咁我咪抄咯，咁我咪繼續惡搞咯，咁我咪繼續用啲版權咯，係咪咁講先？嗱，仲有，如果你話惡搞嘅話，即係要講到去好多年前嘅話，無線啊嗰啲咁樣歡樂今宵嗰啲歌啊，都好多都惡搞噶啦，係啊。係咯，嗰啲喂，咁你唔通你又要告埋無嘅？咁你唔通要告無線啊？我覺得政府係唔會咁做咯。所以無線而家唔敢搞四大唱片公司呢個。係㗎，因為英皇揸住個春袋啊嘛。其實我想問下咧，政府有冇講咧？即係立咗呢條法之後咧，係咪會抽？即係之前嗰啲所有嘅作品都會算帳㗎？呢、這個又真係唔會清翻轉頭嘅嘛，即係講之後嘅嘛。仲有少少你如果出啲懷舊碟，咪又續招咯。哦，係啊係啊，懷舊碟㗎嘛。係啊係啊。我想講，如果侵權咧，我會告黃光雅抄阿彭定康食蛋撻。好，仲有朋友有意見？如果冇，係好。係攞翻個麥先。我講咧，根本呢個成個事情咧，就政府就係想扼殺我哋咯。即係講嚟講去都係想整啲嚟咧，就係鉛制我哋咯。嚇嚇。佢係最驚，譬如財爺嗰啲宣傳片又俾我哋惡搞啦，起樓嗰啲又俾我哋惡搞啦。嚇！又驚我哋與佢咯，作啲歌嚟，又驚我哋改歌嚟。嗰啲香港嗰啲，我哋啲特區區歌嗰啲又驚俾我哋惡搞。改完之後會死人嘅，大佬馬力嗰陣。其實我想補充少少咧，我自己嚟緊嗰只碟裏邊咧，有一隻歌其實原本係唔係其實做咗出嚟嘅，係講係贊政府噶。咁而家依鑊佢咁樣話唔惡搞，但我贊政府都原來犯法噶啫。我都填咗首贊政府噶，用超人歌。回歸嗰陣啊，都有首讚政府嘅歌啊，整死香港有你啊，佢都係惡搞嗰首回歸特區歌啫嘛。下次咁做咯。喂，咁樣你讚政府，你又話佢惡搞又犯法嘅，咁即係做咩啊？有咩創意？有咩創意？有乜嘢諗頭可言啊？仲有你好多啲示威啊、遊行啊、訴求嗰陣咧，都係要唱啲，即係都係要去改編啊、惡搞呢啲歌啊，咁你先至可以俾到啲受眾有共鳴噶嘛。咁如果你打立咗個法之後，咁點算？槍現場都有難啲執法嘅，如果遊行示威嘅時候。我想問一個問題啊，正經少少。其實日本咧，譬如一個叮當咁咧，都好多人去再二次創作嘅喎。嗰、那個係唔算侵權喎，如果根據日本嗰、那個即係法律嚟講。其實好多地方嘅法律咧，係嗰個二次創作咧，係可以同原創作者有共享嗰個遺產。係啦，冇錯啦。即係所以呢樣嘢我哋要拗咯，同政府唔係話淨係政治風箏，政治風箏我哋要講嘅，因為啲 freedom of speech 嚟嘅問題。但係你學翻日本，點解人哋咁發達咁多創作啫？一個超人都玩幾廿世啦，係咪先？即係變好多嘢噶嘛。咁所以我哋要俾市民或者俾我哋嘅
即係身邊嘅朋友知道，侵權唔係一個道德標準，唔係一個即係無敵好公義嘅嘢。相反，我哋要披露佢自己背後嗰種不道德嘅事情咯，就係點樣嚇，即係控制我哋嘅言論自由咯。好，前邊仲有一位朋友想，呢位想講，你講先。其實依個法例，依個諮詢咧係2005年嗰時開始做嘅。咁點解退到而家佢要同埋選管會嗰個公平指引，同埋其他依扼殺網絡依個言論自由嘅一齊立法咧？咁擺明係依個政府有陰謀去扼殺我哋依反對派聲音嘅。個個禮拜都有啲新嘅出嚟㗎啦，啱啱前兩日又嗰個慈善惡法咧，越嚟越離譜。我睇我想粗口都講埋，我睇點解日日都係有依啲咁嘅惡法喺個電視機度睇住 down 埋嚟，但係又唔嚟今次個選舉會議人又唔俾我。那個諮詢會有嘢行嘢搞，唔俾一般嘅上班一族去，除非請假啦，唔俾你去正面去揼啲官嘅喎，我真係唔 Q 明啦。所以而家七一都唔知行邊個議題嘅咁。七一直頭反對依個網絡23条第一個主題啦。而且依個反倒退，我一開始講係講反倒退，唔係淨係網絡嘅。如果我哋就係咁講網絡咧？我想講，如果我哋成個運動淨係講網絡咧，人哋會自我邊緣化咗，人哋覺得唔關佢事，係一定要講反倒退同埋地產霸權。如果講起地產霸權，一定要講落去，同埋反倒退。但係反倒退，你都要 elaborate 每一樣嘢喎。啊，當然啦，你要再細分啦，依個揾下佢哋民進交搞啊。好，白三位有啲補充係咪？其實就算你頭先講，我覺得。比較可以擺重啲喺個言論自由嗰度，因為頭先我哋一路都講緊話會俾人告啊，或者點點點。咁但係其實而家我即係正如一開始所講，我哋而家唔係驚俾人告咁簡單，因為有啲人可能唔怕俾人告，而家係甚至係佢唔使告你噶，佢只需要投訴你，跟住然後你就死火啦。我要交我個姓名、地址、電話、個人私隱資料出嚟交俾政府噶咯，可能就要。咁我哋係咪所有人？變咗，只要講句説話佢唔啱聽，嗰句説話唔需要真係侵犯任何人嘅版權，佢只要聲稱佢你侵犯咗佢版權，唔需要真係侵犯噶。所以個言論成本係越嚟越高，可能我哋講嘢就要越嚟越小心，或者唔夠膽就會講少啲，甚至唔講啦。其實留意翻政府咧，一路個立場就係話佢哋所講嘅網絡，無論係網絡欺凌又好，點解會發生呢？是因為很多人都是隱藏了自己真實的身份而去做出這些事嘛，所以現在這條法例有裡面有個這樣的餡的時候，就是很想知道一件事，究竟你網絡的身份和你真實的身份是什麼人，從而要你去負責任，應該是這樣。我認識你的嘛，跟著。是啊。那真的不是說負責任就好了，沒有了個零。所以就要戴面具出街了。是不是還有些人想補充？這條法例呢，我覺得即都有可能是衝著某即有些即例如有即經常都說可能是因為一些政治惡搞的而來的嘛，我想帶出兩個都挺經典 的案例啦，的案例的例子是啊，即將例子即將變案例是啦，是將來案例啦。啊，例子咁就係禮義廉 T 恤啊，大家記唔記得啊？係啊，佢又話告喎。啲維園阿伯啊，記唔記得？係啊，記得啦，喂，咁如果真係個呢樣嘢，嗱我又假如嗱我又攞咗禮義廉啦，甚至係忠孝悌啦咁嗰啲，又攞出街啦，又攞出去做其他嗰啲咁樣嘅飾物啊，甚至係攞嚟做。做公司牌子啦，咁樣我係咪又係會俾人告咧？又係犯法咧？禮義廉嗰啲咪最後告唔入咯，俾翻曬啲 T 恤佢啦。禮義廉個作者係孔子嚟噶嘛，大佬？中下睇都係。好啦，最後咧，其實我想提醒大家就係、是，仲有3日就係選管會嗰個選舉活動修訂指引嘅。諮詢的截止啦，咁在座我諗大部分都已經
send 咗意見書去㗎啦。但如果未 send 嗰啲咧，都趁住最後呢幾日可以，你勤力就自己寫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喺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裏面咧都有一啲呢啲意見書，大家可以參考，可以就咁 copy and paste 可以 send 去㗎啦。咁啊，子健就話喺22號下晝2:30，兩點定2:30啊？2:30就會喺灣仔地鐵站咩出口啊？上天橋嗰個洛克道出口啦，啊，嗰度集合就會一齊再上一次呢個選管會，揾阿馮華，揾到啊！咁啊，仲有冇嘢補充大家？如果冇咧，我哋今日咧多謝曬阿窮飛龍兩位朋友啦 ，Oliver 啦，同埋阿楊啦，亦都多謝曬今日大家咁關心呢個網絡自由嘅議題。希望將來咧，我哋都要繼續關心呢個議題。如果有咩行動咧，大家都會多多支持啊！所以如果可以留低聯絡俾我哋大會咧，我哋係將來咩活動咧，可以通知翻大家嘅。再一次多謝大家，多謝曬。